晚上好，各位，Hello，我哋今日嚟到好重要嘅日子啊！今日係2026年嘅5月5號。當然啦，對於 Mark Five 嚟講，呢一個係 Mark Five 嘅品牌日啦。咁我哋今晚嘅呢一個深度說呢，其實對於我嚟講都係非常之重要㗎。咁所以各位啱啱入到嚟嘅朋友們，你好，我係 Magic 簡明字。嗱，我哋呢可以幫幫手去轉一轉發俾你身邊嘅朋友啦，轉一轉發俾你身邊你覺得佢可以透過 Mark Five 得到一個收穫嘅人，可以透過 Mark Five 得到一個啟發嘅朋友們，咁你都可以將佢轉出去嘅。咁我而家都轉一轉喺我朋友圈度先。係啦，歡迎各位，歡迎各位，歡迎各位。晚上好，書豪，晚上好啊，晚上好，晚上好，晚上好。嗱，我哋今日呢，我哋上一次去進行一個深度說呢，其實都有啲時間，我都有啲少少時間啊。我哋4月就冇進行呢一樣嘢。咁今晚呢，就係一個我自己都好緊張今晚。點解好緊張呢？因為我哋今日嘅嘉賓呢，其實佢喺佢自己行業入邊呢，係一個都好有經驗嘅一個人啦，係一個好有份量，亦都好有位置嘅一個人啦。咁同樣地，呢一個人喺我嘅人生入邊咧，亦都係一個對我嚟講非常有份量同埋非常有位置嘅一個人嚟嘅。咁所以咧，我都會比較緊張嘅今晚啊。OK，咁啊啱啱入到嚟嘅朋友，你哋好，我係 Magic 簡明字，我係一個心理學課程嘅導師。咁所以如果你哋咧有啲咩心理學嘅問題想去問咧，都可以嘅。同時亦都歡迎大家去點關注，關注我哋嘅視頻號啦，或者去關注我哋其他唔同嘅一個令到你可以揾得到我哋嘅方向都可以㗎嚇。係啦，咁你會見到咧呢度同埋下低係呢度下低。咁咧呢度下低寫住嘅係咩啊？今日冇錯，我哋今日咧就係5月5號 Mark Five 嘅品牌日啦。咁我哋確實係有非常多嘅優惠俾大家㗎嚇。咁所以各位緊記住，今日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日子。係啦，咁啊歡迎各位嚟到。咁接落嚟咧，我一陣間就會邀請我哋嘅嘉賓到我嘅隔離啦。咁然後咧，我首先介紹一下佢嘅背景先。嗱，呢度我想去問一問。各位有冇聽過人力資源？各位有冇聽過或者有冇做人力資源㗎？咁我今日邀請嘅呢位嘉賓呢，嗱，我要揸住張紙，因為好多佢嘅 title 有好多。咁佢而家呢，就係一個老牌嘅一個 PE 公司入邊嘅人力資源嘅董事總經理、人力資源嘅總監啦。咁然後佢曾任職過 SAP 大中華區嘅人力資源總監啦，亦都任職過安永會計師事務所嘅中國區人力資源總監，然後匯財人力技術有限公司嘅企業資源部嘅總經理，德勤諮詢大中華區嘅人力資源行政總監。咁所以佢做過好多好多好大嘅公司，佢亦都有好多好勁嘅經驗。咁陣間咧，佢就會同我哋去分享佢點樣由一個小秘書一路一路咁樣做到一個人力資源嘅總監、人力資源嘅董事總經理。咁而佢嘅成長經歷亦都係都好曲折離奇嘅。佢嘅人生嘅一個走向其實都係好多唔同嘅方向嘅。咁所以啱我哋邀請佢上嚟嘅時候呢，請大家喺我哋嘅屏幕上邊可以拍手又得啦，點好多讚啦，亦都歡迎啦，咁樣都 OK 嘅。咁佢係邊位呢？佢係汪希晴女士。咁我哋一齊去歡迎汪總啦嚇。OK，好，歡迎汪總。你好，請坐。歡大家迎好。你啊，汪總，歡迎你啊！我嘅介紹其實都幾好犀利啊！你 send 你嗰個 CV 俾我嘅時候，我喺度睇，做咗幾多年啊？嗰日我哋喺度數45年定6年啊？ 45、46年嘅係啊，就嚟做咗工作。半世紀。係啊，做咗幾年就做咗半世紀啦。咁汪總咧，啊，唔係，而家其實係啊，半世紀，sorry。半世紀啦，半世紀啦。而家佢係做緊人力資源嘅董事總經理嘅。咁其實佢係一個事業型嘅女性，咁佢亦都係一個喺佢自己嘅奮鬥史上邊咧，有好多高低起伏嘅一個人嚟嘅。你會唔會凍啊？OK 嘛OK 喎，咁樣咁風吹住係啦。咁佢亦都係一個喺佢嘅人生入邊有好多嘅高低起伏啦。佢嘅人生嘅開局嘅時候，其實唔係咁如人意嘅，即係唔係咁如唔同人嘅人嘅心啦。咁我想問各位，如果你嘅人生一開始就係帶住一種講唔清嘅不安感，你會選擇努力，定一話係你會好驚呢？咁呢個其實就係汪總嘅開局嚟㗎。咁我哋一陣間會講講呢個開局。我而家呢，第一樣嘢先去講嘅呢，就係人力資源總監、董事總經理其實係做啲咩嘅呢？就係處理公司事無大小有關人嘅問題啦，係包括你請人啦，係誒 interview 啦，係跟住入咗嚟之後，
要一路 mon 住佢個表現啦。係有培訓嘅要俾培訓啦。係然後幫佢做一啲嘅職業策劃啦。同公司睇埋點樣配合公司嘅 strategy。戰略方向。係啦。咁我想問你由幾時開始覺得要做人力資源？即係我哋其實係唔少同學係做人力資源嘅。會學心理學嘅人其實好多都會中意同人溝通啦，或者會中意去了解人啦。咁然後你自己係由幾時開始覺得哇，我想去行人力資源呢一條路？年輕嘅時候唔知嘅，咁我發覺只不過咧喺我成長裏邊，我發覺人好特別啦。我唔知點解覺得事情好容易處理嘅，人先係最麻煩嘅。咁如果我搞得掂啲人咧，我咪好勁，即係有咁樣嘅諗法啦。咁所以就想去睇下需唔需要較大聲啲呢一支咪？咁所以就人就好麻煩，事就好易處理，咁所以成日都會卡咗喺人嘅地方。我哋見到好多，然後會唔會係有啲咩契機令到你覺得即係點樣聯繫埋到一齊？因為一個人力資源其實可以做老師啦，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嘢噶嘛。即係對於人嘅事情嘅話，咁呢個要講歷史嘅咯。咁因為我爸爸媽媽咧，佢都係藍領嚟噶嘛。咁喺我細個讀書嘅時候，我又唔係好中意讀書啦。咁佢哋就會經常話：你唔勤力讀書咧，你第日就去工廠打工啦。咁我自己內心咧就會覺得，點解淨係可以行呢條路咧？咁我有抗拒。認真讀書就去工廠打工啦。係啦。即係點解係1加1就等於2咧？咁未必係噶嘛。咁所以我會覺得成日會諗方法，我點樣可以做得更好咧？我點樣唔俾佢哋呢一個係咪判斷咧鎖死咗我咧？即係你以前係咁諗噶啦，已經。我有噶，唔知係咪反叛啦？係啊，即係你話我係咁，我就俾你睇死嘅啦咩？即係無論佢係邊個啦，即使係我父母，我都會咁諗。OK，咁然後你自己就會去嗰位而家啲聲音係咪好啲啦？係咪 OK 翻啦？應該會好啲，因為較大咗少少。你哋可以俾翻個回應，等我哋同事可以望到。咁佢哋係喺你好細個嘅時候已經同你講話唔得，你要努力。你如果唔係咧，你就要因為父母梗係希望小朋友勤力讀書。咁嗰個年代都有話係讀書知識改變命運噶嘛。咁你要讀多啲書啦，起碼係超越佢哋啦。佢內心係希望咁樣嘅，只不過佢用咗個方法就係恐嚇我。你讀得唔好，你搞唔掂，你就要做工廠啦。咁樣咯。阿汪總介唔介意講下自己係邊一年出世嘅？我本人咧就係屬鼠嘅，就唔係1972年嘅鼠，係1960年咯。係1960年，1960年。咁係啦，咁即係48。咩48？講下啫，唔係 OK，係60年嘅鼠。咁所以其實你由細到大都會有一個信念，就係我就係唔可以俾人睇死。係嘅。可能因為我爸爸媽媽，亦都係因為佢哋做藍領啦。咁佢會自己有好多嘢係睇唔起自己啦，可能。咁我會內裏會覺得我要幫佢哋出頭咯。OK。係啊。即係要出人頭地。出人頭地係啦。好，咁嗱，講起父母嗱，咁因為咧，汪總佢嘅成長經歷其實都即係如果你本身係我嘅學生，你會聽好多啦。我成日都提起你嘅，by the way。咁然後咁我而家同大家去講一講，其實呢件係一件點樣嘅事？因為頭先佢提起嘅父母咧，其實就唔係佢嘅親生父母嚟嘅。咁係叫養父母係咪應該叫做？養父母。養父母。咁所以佢嘅人生點解我會頭先去講話如果一開局就係帶住一種說不出嘅不安感，係點樣樣咧？因為我會聽過汪總去分享咧，就係佢成日都會有啲不安感噶，成日都會有唔安全嘅感覺噶，成日都會覺得啲嘢好似唔係自己嘅，唔穩陣噶等等。呢個其實係咪同你嘅成長有關係嘅咧？你覺得？而家睇會係嘅。咁嗰個時候唔知道佢係一種不安咯，淨係知道好多驚，好多害怕，係啦。即係嗰陣時嘅形容就係驚。係啦，好驚。然後因為你係唔係細細個就知呢件事噶嘛？你係自己揭發呢一單嘢噶嘛？係。即係你係突然間自己先咩？我唔係親生嘅咩咁？咁嗰陣時你係18歲。係。18歲先發現咗呢一件事，然後點搞咧？即係18歲之前你係完全唔知嘅。
18歲之前唔知嘅，咁所以咧一路成長嘅時候都好似普通小朋友咁啦。會屋企又唔開心啦，爸爸媽媽打你啊鬧你嘅時候，你個心都會好反叛啦。會有積怨啦，會嬲佢哋啦，點解會咁啦咁所以去到即係正正常常咯。15、16歲嘅時候，因為我媽都會惡㗎。曾經我媽喺街度15歲冚我一巴咁，咁我會好嬲啦。覺得點解會有咁嘅父母啦咁，所以喺18歲知道咗嘅時候咧，直情就打散咗我，因為我冇晒嗰啲感覺，come up 嘅咧就係內疚，即係覺得呢啲嘢所有都係愣住，就等於我不孝，即係其實佢哋唔需要養我噶嘛，唔需要俾愛俾我噶嘛，咁佢哋執咗呢個咁嘅爛攤子翻嚟，係咁嚇，我仲要咁多怨言，咁就好唔開心嘅嗰時。即係知道咗之後，其實好唔開心。唔開心係對自己唔開心。係啦，同埋點解我會咁不孝咧？就係有啲內疚感。咁所以你會直接用不孝嚟對形容自己嘅呢一個行為。係啊。咁自此之後就冇鬧交啦。咁又唔係，只不過係即係扯平咗。即係以為佢係改過自身。都唔會㗎。咁始終品性難移咧，喺嗰一刻。識嘅嘢有限啦。咁只不過係喺嗰個年紀嘅時候，以自己能力所及，去盡量撫平自己嘅情緒咯。咁所以呢一個嘅經歷其實都會咁佢係有呢個經歷啦，呢個人生嘅經歷係有拉低過嚟㗎嘛。佢唔係即係後邊佢會變成咗個助力啦。其實你頭先話打散咗你啊嘛，其實佢係會打冧咗，令到你覺得即係點啊？我咩都唔係，定係我不孝，定係究竟我係咩？即係你有好多呢啲疑問彈出嚟㗎嘛。你仲要18歲。因為去到18歲嘅時候，本身嗰個性格可能都已經成立咗啦，起碼都有個型喺度啦。咁而嗰一刻會覺得，咦？咁我係邊個咧？嚇，我唔係呢個屋企㗎，唔係佢哋生㗎。咁我父母喺邊度咧？點解佢哋唔要我咧？我有咩做錯咗咧？我咁唔值得被愛咩？咁我得9個月啫喎，你就唔要我？我呢度補充少少信息，就係阿汪總喺佢18歲嘅時候要去換成人身份證嘅。咁要攞住自己嘅出世紙係嘛？我記得個故事係咁樣噶嘛。都係關於出世紙，但係就唔係要攞出世紙，因為我由細到大都係得一張宣誓紙嘅啫。人哋係有出世紙，我係宣誓紙，咁咧已經覺得奇奇怪怪噶啦。然後嗰時我係即係會抄我媽媽啲銀包啦，我諗細路仔都會噶啦，抄下櫃桶有乜啊，銀包有乜啊，咁就抄到人哋嘅一張出世紙。點解話人哋咧？因為個名唔係我。但出生日期係我喎，係啦，即係阿媽個銀包入邊有另外一個人嘅出世紙，係啦，然後出生日期同你一模一樣，冇錯。咁然後你問佢哋啦，我隔咗幾日就問佢哋啦，頂唔順啦。你可以忍到幾日咁犀利？係啊，冇理由啊！以我對你嘅認知係忍唔到2秒嘅，哇咁犀利！咁應該係一個對你幾大嘅衝擊，先至會令到你要諗幾日。對佢哋嘅衝擊仲大，因為佢哋此口不認啊！咁你真憑實據喺度，你點可以唔認咧？咁所以你係直接去問佢哋，喂，咩料啊？而家咁樣即係點？態度好啲啦。即係點解啊？咩事啊？做乜嘢啊？係啊係啊。咁然後佢哋就冇啊冇嘢。係啊，初係極力否認咯。我唔知點解佢可以喺呢個真實事情面前都可以否認到2日咧。之後就講俾我聽。我未聽過呢個故事啊，即係我幾廿年我未聽過呢個故事啊，所以我繼續去問下先。咁最後係點樣先認咧？之後佢講俾我聽我個身世咯，即係佢都知道我個父母係咩人嚟嘅。即係識嘅，其實本身唔可以叫識，但係佢會話咧，你記唔記得細個我哋喺北角嗰個盲嘅算命佬咧？我點會記得咧？即係嗰個就係你老豆。係啦，即係其實你係除咗9個月之前以外，你都仲見過嘅。我冇見過，我有意識地冇見過咯。所以你老豆係一個盲嘅算命佬。係啦，所以我都然後又姓陳㗎喎。有興趣，佢唔係陳伯，佢唔係盲公陳，佢係盲。如果唔係，佢就唔會唔要我啦。咁有錢，可能係因為有啲命格上面嘅相克。咁後邊咧，你知道咗之後，其實會好大嘅打擊啦。咁你經歷咗幾耐嘅低谷，或者係經歷咗幾耐嗰一種自己嘅唔舒服，先至慢慢叫做即係正常翻？好似好快喎，即係呢樣嘢我都好欣賞自己嘅，就係我可以好快脆就彈翻上嚟。
咁因為已成事實，我又改變唔到嘅。18年嚟我都係當佢係我真實嘅父母啦，點解我唔可以咁樣當埋落去咧？你點樣養成一種咁樣嘅諗起方法嘅咧？呢個係好唔正常喎，擺喺任何一個年代都係，即係好多人都係會咁啊！哇，乜原來係咁㗎？咁我點算啊？咁哎我都有呀咁樣喊有剩嘅。嚇，咁因為嗱，我9歲開始咧就要跨區翻學㗎啦。係以前咧即係香港雖然話先進啦，但係交通都唔係咁方便嘅，所以我要由荃灣去油麻地翻學。9歲喎，啊，即係要自己揾到條路。佢帶咗我條路啦，跟住我自己每日上車而家搭落車。地鐵都要半個鐘喎。係啊，嗰時要個零鐘頭啦，即係嗯，翻學個零鐘，放學個零鐘。咁翻學之前要自己搞掂晒自己啲食飯啊。係。所以好細個已經好獨立㗎啦。因為佢哋要翻工，係啦，工廠啊嘛，佢係啦，哋都係做。嗯咁所以後邊其實去到9歲即係4年班咯，3、4年班，嗯，你就一路咁樣荃灣油麻地、荃灣油麻地咁樣翻。係啊，哦，咁所以其實你嘅獨立未必係你小學嘅時候養成嘅喎，可能係你一出世嘅時候就已經有。因為頭先我聽到嗰下，其實我都覺得幾神奇，就係乜係喺我嘅認知入邊咧，其實汪總係冇乜內耗，即係佢係嗰啲過咗，咁咪過咗咯，即係之後就繼續㗎啦，冇一個亦會有啲事情令到佢會有隔夜嘅唔舒服嘅，但係我冇乜見過邊件事係會令到佢舒服超過一個禮拜。係啊，因為我覺得我嗯人生其實係好幸運㗎。即係如果跟翻嗰個父母，我會唔會更差咧？咁呢個父母俾我其實好多愛㗎嘛。係係咪用我要嘅方式就未必啦。係。啊咁所以其實有好多人會覺得會聽到，譬如我頭先都會有啲咁嘅感覺，就係咁啊，咁係咪即係要唔係親生先至幸福啲咧？咁親生又好似嗰啲感覺又冇計喎，我又唔會18歲發現到唔係親生，咁我又要焗住俾佢哋砌喎，咁樣。我呢個係個反面教材嚟嘅，即係嗯如果我被人領養咗，我都可以覺得自己咁幸運啦。大家係咪要更加珍惜自己真正擁有嘅幸福咧？嗯OK，呢個好值得大家去思考一下嘅一個點，係啦。咁所以係咯，你嘅養父母其實都冇特別叫佢咩養父母㗎啦，都係老豆阿媽咁樣㗎啦，都冇乜。咁然後對於呢一個嘅，其實佢對於你而家呢一刻嘅你，有冇啲乜嘢嘅影響啊，或者幫助啊？定係話其實你係覺得冇？你講呢件事係啊，個影響咪係我喺嗰時18歲就已經覺得我有好多嘅責任啦。係我係要負責任地面對我自己嘅嘢啦。咁當時我就決定我一定要好好地對佢哋啦，要係養佢哋好安全地終老啦。係咁啊， OK。咁其實係一個咁樣嘅感覺啫，唔會話有其他就係我而家點樣係因為呢件事，其實唔係太多嘅喎。好自然地發生㗎，我又冇覺得勉強嘅喎。OK，咁所以你可唔可以咁嚟到形容，就係你一直以嚟都係一個覺得件事唔順，咁咪唔順咯。咁我要繼續行噶嘛，咁我要向我目標行噶嘛，咁唔順咪唔順咯，咁樣。係啊，講翻嗰時要自己翻學，我頭先啱啱諗到呢件事，就係大概10歲、11歲到啦。嗯中間好似係啲車壞咗定係點樣，即係我唔可以用我原來嘅方法去放學啊。係咁我竟然可以諗到咧，即係問人嗰時冇手提電話啦，係揾到間鋪頭打電話俾我個表姐，叫佢揾佢個契爺，因為我知道佢有車嘅，我坐過。表姐係咩正話？唔係啊，高萬華，哦，姓高嗰邊嘅。咁係啦，咁佢個契爺好好，佢就要喺荃灣揸佢架車出嚟，去九龍度接我翻屋企咯。哇，即係我會諗到方法咯，而係唔係淨係喺度喊咯。即係話其實你好細個已經咁，究竟點樣嚟嘅咧？呢一個我都唔係好知。係咯，即係因為太唔一樣啦。太唔一樣啦！呢一種嘅情況，即係先唔好理話係咪而家嘅細路啦，即係啲人話而家細路啊，一代不如一代唔好理。其實同你同時期嘅細路都唔係個個都係咁啦，好多都會有個問題，佢就棘實咗，然後佢出極都出唔到嚟，然後甚至嗰30年之後都仲有一啲嘢覺得因為咧我有個咁嘅身世，所以咧我就咁樣樣，而你係冇嘅。我冇㗎，唔知點解。各位呢個咧奇葩就係我哋高階入邊講嘅目的論。
係啦，阿德勒嘅目的論其實就係一件咁樣嘅事，即係咧有個咁樣嘅就係、嗱，你嘅呢個經歷係可以出現起碼兩個版本先。一個版本就係我咁樣樣喎，我俾人拋棄喎，我呢樣嗰樣喎，然後我去到18歲先俾人發現喎，我注定過唔好噶啦。呢個叫原因論，就係弗洛伊德嘅。而阿德勒嗰個講嘅咧就係、我以前係點，有乜所謂啫？我想變成邊個，嗰個先重要噶嘛，過咗就過咗噶啦。咁樣樣係啦，咁呢一個就係阿德勒嘅目的論。所以你係一個唔知點樣樣有咗呢個 system 嘅一個人，唔係人教嘅，可能係潛意識裏邊已經9個月之後到18歲之間，潛意識不斷，即係佢知道呢樣嘢嘅，所以自己為咗強化自己，已經成立咗一個咁樣嘅系統啩？唔知。可能真係因為一件呢個情況係啊。咁頭先我哋有聽到就係讀書嗱，佢都有啲幾得意嘅事㗎嚇。阿汪總都有啲幾得意嘅事，例如係佢係一個會主動同男仔表白嘅女士嚟嘅，女仔 OK。嗰陣時係小學定係中學嚟㗎？小學試過啦，咁啊，小學6年級嗰時係電話講啫，咁冇乜嘢啦，即係我同佢講啫。6年班電話講都仲叫冇嘢啊，講到已經好大一個工程嚟㗎啦，已經。都係喎，都係。即係你係唔覺得你自己其實係一個好神奇、好奇特嘅一個人嚟嘅？你唔覺嘅？我覺得我夠膽咯。小學喂，各位有冇試過小學就表白？中學表白，然後咧，因為我聽過佢講嗰啲古仔㗎嘛，然後試過中學去寫情信俾男仔，然後咧就俾同學截咗封信，定係個男仔收到之後周圍俾？冇咁嚴重，唔係情信嘅，即係表達我嘅欣賞啫。咁呢個咪就係表白信咯，咁唔係情信咯，表白信。佢好衰啊！佢自己養封信俾其他人睇啊！即係佢收到你嗰個表白信之後，佢養俾其他同學睇。係啊。咁你同一班㗎嘛？係啊。咁你點活過嚟啊？呢件事乜活唔到？好瘀啦，好嬲啦。係。跟住好快脆又過咗去咯。好勁！呢個其實我都冇乜呢啲嘅時間同阿汪再去傾呢啲，因為唔會無啦啦去問呢啲嘅事情㗎嘛。咁所以其實呢一個係你嘅人生好大嘅一個天賦嚟㗎。係啊，仲要之後我都係同佢哋一班玩埋。係啊，你到而家都仲會同佢哋食飯㗎？哦，係啊。係咯。咁嗰人而家係咪好核突啊？嗰個嗰個表白嗰啲表白同表白嗰個都健在啦。係，起碼健在先，起碼健在先。OK，係啦。咁所以有一個咁樣嘅經歷，然後因為你而家係碩士啦，OK，碩士。咁其實你出嚟社會做嘢嘅時候係高中，係咪高中啊？定係唔係高中添啊？嗰時係中學得5年班嘅啫嘛。哦，叫中學畢業咯。中學畢業出咗嚟去做嘢。咁因為我見你嗰個簡歷上邊啊，你第一份工係1979年啊，然後做咗12年嗰份工，咁係一個法務嘅秘書、行政嘅秘書。其實你點解會揾呢一啲嘅工作？會唔會係因為就係同你講你讀書唔好啊？你係做工廠，之後我就做白領，我就唔做藍領。補充少少啊。中學畢業之後呢，爸爸媽媽有叫我即刻去工廠做嘢，我就唔肯。咁佢哋都好好嘅。我就話去讀，不如讀嗰時係讀財務定係秘書啊？總之秘書科就包括要讀埋簿記啊嗰啲咁嘅嘢嘅，即係讀咗1年嘅。咩叫簿記？bookkeeping 啊。計入帳啊嗰啲咁嘢。咁讀完1年之後呢，因為我讀秘書啊嘛，好自然就係會做秘書咯。而嗰12年呢，唔係做同一份工，即係12年裏邊係涉及咗咁多唔同嘅。咁就做個法務秘書、行政秘書、合夥人秘書，然後大行、小行、大狀事務、私人銀行行政經理，就喺嗰12年入邊。係啦。你咁樣好難揾工㗎喎。唔係，即係你而家做 HR，你見到一條友仔成8個唔同嘅位置做12年，換咗8次喎。哦，係㗎。我以前細個唔識呢，可能就係覺得每轉一份工，人工高啲啦，職位好啲啦，或者嗰個公司個背景好啲啦，都係我達到我目標近一步嘅方向。咁所以我2年或者3年我就轉一次工㗎啦。咁我覺得好幸運自己做到 HR 而家。我係邊一下可以突然間做 HR 㗎？好似喺私人銀行嗰度做緊
呢個嘛，私人銀行。係啦係啦，初初都係做秘書啊、行政啊咁樣嘅。後尾佢覺得我得咯，咁咪同佢個公司一齊成長，俾咗我做經理咯。咁你大概係幾時接觸到心理學㗎？正式係我31歲。31歲。31歲接觸到心理學就係嗰個我老闆叫我去上係。嗰陣時你生咗㗎咯喎。生咗㗎啦。係咯，6歲咯嗰陣時，一個6歲，一個2歲咯。然後就接觸啦。咁咩原因咧？即係因為咩時候都可以接觸，或者咩時候都可以唔接觸㗎嘛。係咯，點解你會無啦啦接觸上心理學？其實呢個可能會同你嘅背景有啲關係啦，即係你嘅出身有啲關係啦。好想知道更加多關於自己啊，知道更加多關於過去啊。係咯。我係好好奇嘅，即係我人好好奇啦，中意冒險啦，好大膽啦咁。嗰個咧，我覺得都係算人生嘅轉捩點嚟嘅，因為我係喺嗰時係10大會計師樓啊，嗰時未有4大，仲有10大。10大嗰陣時，你喺做安永嗰度做緊喎？唔係，嗰間叫彭基富達啊。再早啲嘅。咁嗰時做行政經理。而我自己唔知，原來我係擺出一個咧好冷嘅樣嘅。咁啲同事後尾話翻俾我聽，我喺房出嚟掂下，譬如我去廁所或者去揾邊個咧，佢哋就覺得我哇黑面神嚟啦咁。咁我唔覺嘅，完全唔知嘅。後尾我啲學生都係咁覺得我。後尾點？後尾係有一次嘅事件咧，我同一個合夥人產生嘅事件啦。咁我覺得佢對我好差，所以咧佢問我一啲嘢嘅時候，佢就以前未有 fax， 未有 email 啦，就係用紙噶嘛，用紙一張張 memo 派俾啲人噶嘛，係啊。咁佢問我一啲好 challenging 嘅問題啦，我覆佢嘅時候咧，我又CC快晒俾呢啲合夥人啦。而我最衰咧，我就喺後邊寫咧，我話 by the way，即係我嘅時間咧係免費嘅。因為佢哋係計時間㗎嘛。即係佢哋係伙人高層啦，咁啊。佢哋會計師係計佢 charge 俾佢客人嘅時間嚟計錢嘅。咁我話我嘅時間咧就係免費嘅，所以咧你將來有咩問題咧，隨時嚟問我，我大把時間去 entertain， 我用 entertain。去服侍你或者係等等。咁之後咧，我嗰個大老闆咧就係外國人嚟嘅，佢就請我食飯。因為佢發覺喂咁搞唔掂喎。咁佢問我，你覺得嗰個係咪唯一嘅方法去處理呢件事咧？我話梗係啦，唔係咩？即係我仲係咁嘅態度。個老細同你食飯，你都可以仲咁樣嘅。係啊。咁佢就同我講話有個咩課程啊，你會唔會去聽下咁？咁我八卦啦，因為唔係佢俾錢我去讀啊嘛。我唔會啊。佢叫你自己俾錢去嘅。係啊。嗰陣時幾時啊？91年。91年喎。係啊。心理學喎。係啊。而家都仲有人覺得心理學有問題，91年更加會驚啦。係啊，91年。咁可能因為佢係外國人啦，咁佢上嘅都係鬼佬教㗎嘛。咁我知道有同事上咗嘅，所以我會去問個結果係點樣啦。然後我八卦咯，我咪去咗咯。咁從此就改寫咗你哋嘅一生啦。係點解會係我哋咧？咁我呢度都要同大家去講清一件事，因為汪總係我媽嚟嘅，係啦。咁我哋識咗40年咯。係40年，我今年40歲。係咁，所以今日點解我會緊張？係因為哇，佢嗰個 CV 其實好勁，然後我嘅人生入邊有咁勁 CV 嘅人係寥寥可數。咁然後佢亦都係同我認識咗40年，因為佢喺我嘅人生入邊就係阿媽。然後有好多嘅而家呢啲咁嘅溝通其實冇乜出現過，因為阿媽咪阿媽咯，我理得你做啲乜嘢啫咁樣噶嘛。咁所以喺呢個咁叫咩 formal 啲或者係 official 啲嘅一個情景底下嚟到去問你呢啲嘢咧，我又覺得幾過癮。我就覺得匪夷所思嘅。咩匪夷所思啊？因為同你咁正式坐低傾偈都已經少啦，仲要喺咁多人面前，係咯。咁我係唔咁舒服去表達我自己嘅內心咁。係佢嘅智者係比較細嘅，即係用本能性系統嚟到睇佢嘅智者係會比較細嘅。佢唔係一個好張揚嘅一個人，但係係一個非常之實幹嘅一個人，係咁嘅樣。然後我係因為咧，即係好多人都會同我講就係你阿媽好犀利喎，做嘢好勁喎，呢樣嗰樣喎咁。
咁我見到嘅唔係噶嘛，我見到嘅係屋企噶嘛。咁所以今日呢個機會，我亦都去想即係同大家一齊去俾大家知道，我嘅原生家庭喺度。然後好多時候你哋會發覺其實可能我哋兩個係好多嘢好似㗎。而家你會見得到好多嘢好似嘅，而喺嗰個生命嘅道路上面，其實我哋兩個係完全唔一樣。我哋屋企四個人都完全唔一樣。即係我好想知嘅就係點解你點樣去定目標同埋點去追嘅？因為好多人都會覺得定完目標之後自己追唔到嘅，然後定咗目標之後就嗌咗個口號之後算㗎啦。咁但係你係真係去喎，同埋你真係你做到呢個位喎。咁大間公司得一條友係呢個位就係你喎，係咯？呢個你點樣去做選擇，同埋點樣去追自己嘅目標嘅咧？做緊嘅時候，我唔覺得係，我淨係知道，因為後尾做咗 HR 啦，我知道好多嘢都要 set 嘅你嘅目標啦，set 咗目標之後就點樣去策劃你嘅行動啦，係啦，咁我咪一步一步咁樣行過嚟咯。好 NLP 嘅喎呢件事，理想狀態、當下狀態，然後尾係啊，咁但係以前真係唔知道係咁有系統化，即係只知道即係你後邊先發現其實你自己係咁嘅樣做嘢嘅。係啦。可能因為早年即係當我做譬如行政啊，咁嗰個年代咧都會有啲堂去上啦，好多都係講目標啊咁，知道要設目標咯，點行就都係一步一步行咯。OK，各位有任何問題可以隨時喺我哋嗰個評論區嗰度嚟到去問㗎嚇。如果大家想知道多啲，想認識 Mark 5多啲嘅話咧，咁你哋可以去喺微信嗰度去搜 MARK5，OK 就係 Mark 5。咁之後咧可以關注我哋公眾號。咁我哋喺入邊咧會有啲資訊俾各位啦。然後我哋今日亦都係我哋嘅品牌月入邊嘅品牌日，係啦。所以點解我會邀請一個喺我人生入邊咁重要嘅一個人？適逢5月5號又係個星期二喎，因為好多時候撞唔中噶嘛，係啊，所以會邀請一個咁重要嘅人喺我嘅事業一個好重要嘅一日邀請你過嚟咯。多謝你邀請。係啦，咁所以呢個係我哋品牌月啊，咁各位可以去喺揾 Mark 5啦，然後亦都歡迎大家去點關注咁樣咯。OK，係啦，咁亦都可以去預約我哋下次嘅直播嚇。好啦，我哋有個朋友問咧，就係點樣喺中小企業站穩咯？點樣在中小企業站穩？我又冇分中小企定大企業㗎噃。總之我要企得穩就係點樣強化我自己先咯。咁無論喺咩型嘅公司，你都係首先要令你自己有咁嘅能力可以企得穩先咯。好多人唔係，可能喺你身邊其實都會有呢一啲人，佢哋會覺得老細又點嘅，個同事又點嘅，個公司又點嘅，有啲客又點嘅，從來唔會去望我自己有冇可能有一個改變。即係你係點樣會有呢個覺悟？即係點出嚟嘅咧？呢件事可能我由細到大都係一個人啦。我覺得我幾 lonely 嘅，係我個 Lone Ranger，即係單打獨鬥嘅人。咁我亦都唔會話擺好多精神去講八卦嘢嘅。即係佢啊，即係可能我有個思想一句兩句止啦，我唔會同人哋去講啊呢個點衰啊，嗰個點衰啊咁樣咯。呢個係一個人證。係啦，咁所以尤其是我做咗 HR 之後咧，我有時就算我出去食飯，咁可能隔離台咧食 lunch 咧，即係已經喺度數緊我個老闆啊點點點啊，我邊個同事又點點點啊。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人品嘅問題咯。係嚇，即係數人係人品嘅問題。係啊，冇需要數啊。咁佢有幾差，你其實講人哋都係想唔講自己啫嘛。就係咁簡單咯。OK，所以其實就係第一樣好清晰嘅就係你要知道你自己究竟想做到啲乜嘢，即係個目標係乜，成為一個乜嘢嘅人。第二樣嘢就係唔係好關自己事嘅嘢，其實根本唔使花時間或者精力嚟到去處理。然後強化你自己，令到根本冇人打得低你，令到你有足夠嘅能力去行向你嘅目標，其實就夠噶咯。係。同埋人哋講八卦，你聽兩句咪得咯。你可以知道嗰啲事咪得咯。你唔使真係跳咗落去，因為咧，即係汪總咧，咁多年以嚟咧。其實我都冇乜見過佢點樣話同人打麻雀啊，然後一班女人咁樣出去啊，喺度嘈啊，喺度講自己老公又好，講自己工作都好，呢個都冇，係咯，佢真係一個咁樣嘅一個人嚟嘅。我都好開心可以喺今日同埋琴日啦，我哋琴日都拍咗一條視頻嘅，嚟緊星期日母親節嘅時候咧就會發出嚟嘅。咁即係一個母子之間，因為今日係一個比較叫咩咧正式嘅一個環境嚟到同大家
有一個咁樣嘅交流嚟到去做一個訪談。咁我哋琴日咧就喺我屋企拍咗一段真係母親節一個媽媽同埋一個仔之間嘅一個交流，會喺5月10號嗰度喺我嘅視頻號嗰度上嘅。咁所以大家可以點個關注先，準備好都我覺得都幾開心。即係呢2日對於我嚟講其實都好正嘅。琴日就好多嘢傾，然後今日又會係另外一個角度去認識自己嘅阿媽。同埋我記得咧，有一次嚇，我入咗一間公司，唔係咁開心，咁我會同你爸爸訴説嘅時候咧，佢突然之間會話俾我聽，佢話你真係好有問題喺呢間公司，因為你從來都唔講呢啲嘢嘅，你而家喺度投訴緊人喎。咁我突然之間醒一醒咯，係喎，我做緊咩咧？因為投訴係佢嘅專利嚟咯，冇理由你可以投訴人噶嘛。即係喺我屋企咧，投訴人比較多過係我老豆。我阿媽係好少投訴人嘅，佢哋唔好使乜嚟咗做嘢啦咁樣。佢係咁樣嘅一個人。咁所以嗰次你係投訴咗，然後老豆又覺得有啲奇怪。係啦，咁我就知我自己喺一個唔健康嘅狀態啦。咁我又要揾方法啦。係咪呢間啊？呢間都有嘅。咁所以就會揾方法。OK。即係揾方法點解去回復翻？點樣去回復翻我應有嘅狀態？所以其實我哋可以去睇就係係唔係你可唔可以點樣講呢？如果用一個叫做成功嘅女性呢5個字你都形容你覺得你受唔受得住？我對佢又冇乜感覺。而我覺得唔可以用成唔成功去講咯。係啊，我只係做我應該做嘅嘢。你點知咩係應該呢？你記唔記得你細個咧？曾經我同你講，我係一個幫理不幫親嘅人。然後你答我係咩咧？咩啊？係啊，你嘅你啊嘛。係幫你咯，即係幫我自己嘅你。咁嗰一刻我都又係幫一幫我嘅，係咪咧？咁我有個問號出咗嚟。嗰陣我好似係10歲、10幾歲定係幾歲嘅啫喎。係啊。所以你都幫咗我嘅。幫理不幫親，即係對於我而家嚟到去重新去認識我媽，我覺得你係，我覺得你係我嘅你啊，你啊，你理論嗰個你啊，即係道理嗰個你啊，即係睇事嘅，係件事究竟係點，然後究竟係一個乜嘢嘅狀況，而幫親不幫你嗰個，會少啲機率。嗰個係老豆咯，老豆係幫親不幫你，你係幫理不幫親嘅。所以我兩個都會有咯，啲特質喺我身上。即係有時有啲決定，譬如我琴晚同你傾偈嗰啲咧，我究竟應該點咧？我應唔應該做咧？呢個決定我咁樣，我又覺得，哎呀，一陣間人哋又唔開心，然後我又點樣？然後佢就會同我講，咁做唔到㗎啦，商業社會嚟㗎嘛，咁做唔到㗎啦，就係咁㗎啦嘛，做嘢係咁㗎。我覺得唔需要扭扭擰擰咁樣咯。係啦，所以我有時有啲譬如真係關於人事上嘅事情啊，或者係關於我自己做嘢上面嘅事情啊，其實我係除咗我30歲嗰幾年啦，即係真係比較差嗰幾年，我冇去同你哋講之外，其實我經常都會同佢哋去 share 呢一樣嘢，因為我要嘅係有身邊有人可以俾到佢嘅角度俾我去聽，然後我又唔會覺得佢係有幾懟我或者係點，因為有段時間我係覺得佢成日懟我，有段時間瘋狂懟咁樣嘅。但係嗰個懟其實實際上又未必一定係懟咯，因為你都只係講緊事實啫嘛。我從來都唔覺得係懟嘅。對家成日都覺得係懟咯。係啦，佢主要係好點解會係懟？嗱，我哋呢度去講一講點解當你去同一個人講嘢，或者人哋同你講嘢嘅時候，你會覺得係懟。我歸納到好清楚㗎啦，已經喺我嘅認知入邊。第一就係佢冇去照顧你嘅情緒先，即係話你嬲緊，佢唔會理你究竟係咪嬲緊，或者你唔開心，佢唔會理呢件事。下一樣嘢就佢直接講出成件事發生緊啲乜嘢，直接講出事實嘅情況。第三就係話俾你聽，咁接落嚟你可以點樣做？其實就係成個狀態都喺件事上面溝通㗎，然後係冇喺個情上面溝通㗎。所以當一個人咧，其實咁我哋用本能性格睇呢個咪鬼貪嚟啫嘛。其實佢最想嘅嗰個狀態就係可唔可以有人去理下我感受啊？可唔可以有人去聽下我講嘢啊？可唔可以有人就算撐下我啊？各樣都好啊，咁咯。咁所以喺溝通上邊，當我哋遇到俾人攻擊，或者我哋覺得人哋攻擊係懟我哋嘅咁樣嘅時候，其實就因為佢都冇企過喺我嘅感受度諗，淨喺度講件事。
咁樣咯。我承認咧，對於感受人哋嘅感情咧，我係比較忽略嘅。係啊，我知嘅，因為我比較 cool。而其實作為一個，即係我哋要去睇嘅就係，如果我哋係一個好重情緒、好重感情嘅一個人，喺商業社會係立足唔到。尤其是做 HR 咯，因為有時你係要炒人嘅時候，係啊，係咯，會唔會喺你做 HR 嘅時候有一啲事情，譬如你要炒人啦，或者係你要做某一啲即係劊子手啦，係啦，做呢個角色嘅時候，你會有猶豫，你會有覺得唔好咁樣樣啦，我唔想啊咁樣樣嘅咧。我會有嘅。咁最終呢一個決定唔係我出噶嘛。因為我同咩公司去做嘅時候，在其位就謀其事。即係如果呢個係我嘅責任，我要負責嘅，咁我就係點樣將佢完事。而係另外一方面，我諗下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我同事以一個最好嘅 package 或者去安排去離開咯。你有冇試過要炒一個你喺公司都幾熟嘅人，或者起碼你同佢有交集先啦，識佢呢一個人？咁有個個都識㗎啦。係啊，即係你都唔會有個感覺係會諗下佢有啲咩屋企人啦，會諗下佢嘅責任有幾重啦，然後就係我頭先講咯，點樣可以安排到佢比較舒服啲啦？譬如經濟上邊補償可唔可以補好啲啊？即係你會幫佢再同公司去 deal 嘅。係啦，或者係介紹佢去一啲 agent 可以揾到相類嘅工啊，或者更好嘅工。係啊。OK，咁所以其實當我哋去處理事嘅時候，其實將情先擺低一邊，反而其實有時候對件事會更加好。嗱，你因為如果擺情行咗先，其實你會諗好多佢點算啊，以後點啊。其實將事擺喺頭的話，咁你甚至介紹埋工俾佢啦。喂，我識一個 head hunt 可以介紹俾你，你可以揾佢揾工咁樣樣。係啊，如果你擺咗太多嘅情落去咧，可能都會企喺同事嗰方面會覺得，哇，公司點衰點衰點衰咁。咁實際上呢個就係一個商業社會，好多嘅決定係不由你擺太多感情落去。咁喺你呢個崗位，因為已經係一個可唔可以叫做係人力資源入邊嘅一個頂嘅位嚟㗎啦？我覺得係㗎啦，因為譬如人力資源總監人力資源部總經理，總監係高過總經理㗎啦。照理上，即係如果你英文咪 director 就係佢多數係譯總監啦。咁而你做 managing director 啊嘛？呢個係咪董事總經理？係啊，我係完全冇預估我個老闆會升我，再升我啊！即係我都未聽過人力資源係會有董事總經理呢個職別㗎咯。咁你做啱咗啲乜？人哋焗住冇辦法，我一定要識唔得呢個人。咁佢可以擺你喺嗰度，然後就一路都係咁㗎嘛。係㗎。係咯，所以我好感恩嘅。有冇去諗就點解佢會咁做？你一定有啲嘢係優於人、勁過人先至會有呢件事啊。咁而呢位老闆咧，其實喺開始嘅時候，佢對我係有一啲唔好嘅睇法㗎，因為某啲原因啦。我覺得我做啱咗嘅係，我唔即係嗰時我係有諗過，我係咪需要離職嘅？係啦，即係睇翻咯。咁而我最後嘅決定就係我中意呢個公司，我中意我做緊嘅嘢。如果我係因為同呢個老闆有唔協調，我有咩方法可以令到我贏到佢信任啦？係啊。喂，又係一樣嘅模式嚟嘅喎，又係一樣嘅模式嚟嘅喎，即係話我遇到呢個困境，究竟我要啲乜，然後我而家可以做啲乜，令到我行到出嚟，令到我去到我要去嘅目標。係啊，一係你係走，一係你係留。你留嘅，你都希望自己過得好啲啊。我諗大家真係要認真地去做筆記，因為有一個HR 嘅即係頂級 HR 嘅位置嘅一個人嚟到去話翻俾你聽，其實你係可以點樣向上爬，點樣向上走，點樣向上行。好重要嘅一件事就係令到你自己有足夠嘅能力去處理到你一開始話好煩嘅問題，就係人嘅問題。人係好煩，但係當你跳咗入去，同佢哋一齊行嘅時候，咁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故仔喺後邊噶嘛。理解呢一樣嘢，我就覺得對我工作順利好多嘅，即係去理解呢一樣嘢。係啦，知道每個人都有佢嘅故仔。我唔好一棍打死某啲睇法啦，真係。OK，咁所以其實係
係冇理由你成世都係咁㗎，總會有啲時候唔係㗎，即係由幾時開始會有啲唔一樣嘅諗法，或者覺得咦我好似冇以前咁咩喎，我好似點樣樣喎，係咯？你由幾時開始？情感方面，我從來都係咁冷冰冰㗎，真係㗎呢個。我覺得處事啫嘛，出嚟做嘢就係處事啦。係啊。咁如果我工作崗位係要處理人嘅，當下我會以人嘅角度去睇，但係最終都係一個事件我要處理咯。OK，咁你不嬲都係就係咁樣睇，咁我啲情緒唔理㗎啦，唔係啊。係唔理，係根本冇。係，同埋我自己去處理我情緒方法就係我盡量唔俾我自己去到太低，即係我知道我嗰一刻低到邊度，嚇，然後我會好快脆彈翻轉頭咯。我記得我後生嘅時候，即係30零歲啦，有一個好好嘅女朋友，基本上我係佢哋嘅南宮夫人啦嚇，我啲朋友嘅南宮夫人。南宮夫人係當年啦嚇，經常去解決人哋嘅男女情感問題啊。我真係有呢個咁樣嘅。南宮夫人係一個信箱嚟嘅，係啊。哦。咁佢突然之間問我，佢點解我覺得你個人好似冇唔開心嘅，你唔會跌咗落去嘅？咁我其實我話我都係一個人，我一定有情緒啦，我有高低起伏啦。只係我去到某一點嘅時候，我反彈好快咯。譬如你要2日嘅，我可能2個鐘頭搞掂。嗰2個鐘我根本唔需要見人嘅，所以人哋咪唔會知道我有情緒咯。咁你會做啲咩咧？喺嗰啲時候都係諗方法啦。係啊，點解會咁樣嘅咧？點解呢件事係咁嘅咧？其實我可以點咧？哦，係咯。咁即係冇你，即係冇內耗嘅喎。喂，咁係內耗係你爸爸俾我嘅內耗咯。唔怪得知佢最近咁開心。我一陣間再講。睇下先，工作處事冷冰冰理性，在家庭又如何轉變角色？黃小姐非常好，我哋接落嚟準備向呢一個方向嚟到去行。嗱，咁喺行之前，我都要再提醒下各位啊，如果大家係想去學多啲、知多啲嘅話咧，請你直接咧可以喺我哋嘅微信入邊咧去搜 MARK5 Mark 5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心理培訓中心嘅名啦。咁你可以見到我哋公眾號，然後點入去撳關注，咁樣咧你就可以見到今日係我哋嘅品牌日，5月5號 Mark 5嘅品牌日就係5月5號啦。呢個月係我哋嘅品牌月，有好多嘅優惠俾大家嘅，同埋好多安排啦。譬如我哋有啲工作坊啦，有啲活動啦，等大家可以線上嚟到去參加啦。咁所以大家都可以揾到我哋，就可以有好多嘅心理學啦。然後咧，其實我進入心理學嘅呢一個行業都係因為我阿媽。我進入心理學嘅呢個行業，我去行心理學呢一條路，其實都同汪總有好大嘅關係。咁啊，接落嚟我哋開始去進入一個話題，就係你點平衡呢？工作處事冷冰冰又理性，喺屋企你點轉換角色？呢一樣嘢我又覺得自己都好奇葩，就係，即係我係會將呢啲角色咧分得好開嘅，即係阿媽啦、阿女啦，即係我做女係點樣噶啦，我翻工係點噶啦咁。唯一相同嘅咧就係我都唔係好善於表達我嘅情感嘅，譬如對於老公咁啦，我唔係嗰種中意攬攬錫錫嘅咁嘅。嚇！唉，我而家隔離嗰個都係咁，我就係嗰啲黐埋去，佢就係嗰啲唔好搞啦。係啦，咁對於你同妹妹嘅話，我會好錫你哋，盡量係提供你所需要嘅物質多過情感咯。我覺得呢樣嘢係我反省到出嚟嘅，即係我只係覺得我好錫你㗎，我把口淨係識得講我好錫你嘅，點樣錫唔知啊。係啊，唔識得去表達㗎。係嚇，咁所以會唔識得表達，咁有問題啊？會因為可能係婆婆咧，婆婆都係冷冰冰㗎嘛。咁我覺得我進步咗嘅已經係我唔會打你哋嘅喎。係喎，我外婆打人㗎喎，婆婆。係啊，打人㗎喎，佢打我個肥仔嚟㗎嘛，細個打到斷㗎，嗰啲藤條啊，嗰啲條藤條斷係嘛？藤條斷，仲有佢嗰陣時嗰啲好大嗰啲，唔知乜嘢嚟㗎，好似一把刷，然後好大把嘅，咁長左右啦，又有個柄嘅，然後呢度邊咧就全部都係嗰啲啊，係啊，佢有把。佢調轉揸嚟打㗎嘛，又打我打到嗰支嘢係斷咗啊，崩咗咁，又買嗰支嚟再打過，可能嗰個牌子好應該。咁所以佢都係冷冰冰。嗱，我哋喺講原生家庭嘅時候，其實我哋有提過原生家庭咧有2種噶嘛，一個叫做物理嘅原生，一個叫精神嘅原生。咁啊，汪總咧就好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啦。物理原生生咗佢出嚟之後，就交咗俾佢嘅精神原生，由精神原生就一路咁樣去養大佢。咁所以呢一個就係一個好典型嘅一個咁樣嘅情況。
咁所以係阿婆婆都係唔係好講嘢嘅，佢嘢又婆婆講嘅，佢講鬧人粗口，多啲。佢講粗口好多粗口，我婆婆超級無力多粗口，次次一鬧人就嘟嘟嘟嘟嘟嘟咁係咁鬧㗎啦，係啦，然後好難會見到佢笑，好難會見到佢好開心地開懷傾某一樣嘢。係啊，佢又係冇乜 friend 㗎喎。嗱，咁佢就直情係叫咩咧？唔可以深龜。用宅，係啦，深閨啦。嗯，我覺得可能因為我有出去做嘢咁多年啦，係咁起碼我都識好多人嘅，係唔係朋友就即係再講啦。係，嚇，唔好搞緊，有啲同事睇緊，我哋唔好講呢樣嘢。係啦，有同行話聽到覺得好有感覺。喂，各位未點關注可以點關注啊。然後咧，其實好少會同阿汪總同台嚟到去同大家講嘢嘅。咁所以有問題可以問啦。然後其實你都唔係一帆風順噶嘛，都唔係完全一帆風順噶嘛。因為我識得我內嘅同學都會知道，其實我哋屋企都有都唔少次嘅經濟危機，甚至一夜之間由有7位數嘅存款變成欠債7位數噶嘛，係啦，即係大7位咁樣。而嗰陣時係1992年、93年、93年，我哋係由嗰陣時係住喺即係香港半山望到海咁樣嘅屋啦，然後就突然間1個月都唔夠。總之好快，突然間砰砰搬咗去一個你打開窗就係對面樓嘅地方咁樣樣，係咯。其實好多人都有呢一啲嘅經歷，咁即係或者未必有啲人咁大鑊嘅呢啲經歷啦。你哋係點樣過㗎？真係癲㗎，會破產㗎喎，會輕生㗎喎。點解你哋可以？喺嗰時都有好多嘅埋怨㗎。譬如我會埋怨係爸爸揾到啲唔好嘅銀行。哦，係唔好意思啊，嗰件事係點樣咧？係銀行執笠啊，唔係投資失敗，係銀行執笠啊！喺93年嘅時候，香港咁係你唔係話我賭啊，賭咗落去邊度啊？唔係咁樣樣。雖然係咁，我都有好多怨言嘅。我會話我勸過你，即係我話過俾你聽，因為嗰時我都做私人銀行啊嘛。有人話過俾我聽，嗰間銀行係賊嘅，做賊嘅。快啲攞翻啲錢出嚟啦！咁我有講過俾爸爸聽嘅，爸爸就最終係冇理到我呢個 advice 啦。所以呢啲事情發生嘅時候，我同佢都好多唔開心啊，會鬧交啊咁樣嘅。然後又係完咗啦，咁點咧？要食飯噶嘛？喂，咁好，你繼續講埋先，係。係啊，要食飯噶嘛？咁好在我仲有份工啦。爸爸都雖然係比較難啲營運落去，因為個銀行冇晒錢，咁佢做生意嘅，佢需要錢去周轉。因為我老豆嗰陣時做旅行社，應該係做旅行社，佢哋需要壓住啲機票啊，或者係要幫啲大客俾住先啊，然後月結甚至季結，甚至半年結咁樣嘅嘢嚟嘅，即係佢係開旅行社嘅自己。咁所以嗰陣時其實佢好難做，然後冇過幾年就執笠啦已經。好似講銀行之後係冇幾耐就執笠啦。因為賺得唔多啊嘛，你賺得唔多，俾人哋一夜啲機票可能出張10幾萬嘅機票唔俾你哋，已經又蝕晒嗰度。係啊，會唔俾㗎？會唔俾㗎？因為嗰時做即係你買張 first class 機票，叫人哋幫你俾咗先，旅行社幫你訂咗，然後唔俾。佢嗰陣時做好多名人。係啦，會有呢啲情況發生咯。佢嗰陣時做好多名人明星嘅，其實係會有啲咁樣嘅事。咁點樣過啊？即係老實講，好多人因為咁而離婚啦，而即係抌低細路走咗啦，或者係各種各樣嘅事㗎嘛。你90年代初爭7位數字喎，大佬。係咯。曾經我問爸爸可唔可以破產啊？我同佢申請，佢就有啲都，我覺得佢都影響咗我㗎。我係不解嘅嗰時，即係佢話我哋唔要破產，我哋爭人每一毫子我都要還清。佢話要負責任咁。咁我就覺得好唔理解嘅，因為嗰時成街啲人都好容易就話破產嘅啦嘛，爭銀行10零萬信用卡，咁我就破產。嗰啲仲要係自己碌出嚟㗎，你哋係無妄之災嚟㗎嘛。無端端咁樣就變咗個銀行執笠，你哋啲錢冇晒，真係唔關你哋事㗎嘛。其實係完全可以做呢一樣嘢。咁某程度上呢啲嘢我又好尊重佢嘅，我又覺得係喎，咁係應該負責任㗎嘛。冇理由要人哋去孭呢啲嘢㗎，咁咪我哋繼續努力咯。咁就好辛苦啦，即係我覺得。
辛苦咗好長一段時間。一段時間啦，係啊。然後去我8歲嗰陣時，佢哋呢一鑊，我15、6歲嘅時候第二鑊。係啦，又係一個公司捲走晒啲錢。咁我15歲嗰陣時係幾多年啊？85年、95年、2000年、2000年、2001左右，係啦，捲走晒，又冇晒，又爭7位數。咁啊，你來來回回係爭8位數㗎咯喎，其實。你來回咁講就得嘅，係啊。係咯，同埋嗰時嘅錢，如果同而家講，係啊。而家到千萬億㗎啦！你嗰陣時嗰個數都7位數一定㗎啦。因為嗰陣時其實我哋屋企都仲有好多嘅不動產㗎，手上真係多樓㗎，係好幾棟幾間啦。係啊，中環半山嘅樓。中環半山嘅樓好多咁，所以其實即係對於我嚟講，我而家哇，我就咁樣去守住 Mark 5，我都覺得哦係咁樣嘅。我前排有一日突然間咧，一日使咗廿幾萬。係啦，之後我成個人咧就好重估，即係我就點算啊，好多錢啊，用咗啊，咁然後而家經濟又唔係咁好啊，點搞啊咁樣。然後咧咁我打俾我媽講，之後我同佢講我搞唔掂，哎呀我好驚啊咁樣。之後佢話幾多錢啊使咗？我話廿幾萬。佢話哦就完啦。即係喺佢個世界入邊，我覺得你唔好玩啦細路，多你5個零我都試過啦，一日使咗都冇晒咁樣。係啦，所以佢。呢個就係叫咩？經得起呢個風浪，經過呢個風浪。你冇覺得好痛苦？冇覺得即係因為一路都係咁樣諗㗎。就算係爭好多錢，就算係無啦啦根本唔關你事，無妄之災冇咗好多錢，你認定咗嗰樣嘢，其實就係咁樣去做。而家就當然可以好似講風涼話咁樣輕飄飄就大過啦。當下都有痛苦嘅。係。咁而好多時間就纏繞喺兩公婆嘅執拗裏邊啊。係嗰陣時啲樓都全部冇晒㗎嘛，變咗租屋咯。我哋嗰陣時。係啊。咁同樣啦，咁你哋兩個喺度㗎嘛，我哋仲要生活㗎嘛。係。咁都要咬緊牙關咪去做咯。係。咁嗰時係辛苦嘅嚇，咁亦都證明咗我哋係可以翻到身咯嚇。即係只要你肯負責任去 take up 嗰啲責任，冇嘢係唔得㗎咯，我覺得。咁所以其實係非常之好咁樣去體現到一句説話，就係我既然要做，我如果要做，我理得我喊又好，流血又好，斷腳又好，斷手都好，我都係一路行過去㗎啦。係啊，痛住做咯。我諗好多人應該會好有一個問題，就我點樣可以擁有呢個特質？我點樣可以變成一個咁樣嘅人？我諗應該會有呢啲問題出現。如果係嚟一個咁嘅問題問你，有人問你點樣可以變到咁，你會點樣同佢講？好多年前開始咧，就學識咗活於此刻啊。係。咁我諗呢啲就係活於此刻咯，睇嗰一刻咪做嗰一刻嘅事咯。即係如果你去諗翻我之前點解會錯啊，點啊，咁你跌咗落去嗰個坑嘅時候咧，咁你咪又嘥咗一日咯。係。你不如用嗰一日做好嗰日應該做嘅嘢啦。咁如果譬如欠債好多錢咁樣，你望住哇幾時先還得完啊？諗方法咯。嗱，當時你去申請破產係一個方法，係。然後咩債務重組亦都係另外一個方法。不過我哋選咗一個最難嘅就係自己搞掂晒啫嘛。係。係啊。結果係搞掂晒咯，係搞掂晒咯。好似我唔記得幾多年前，10年定係幾耐之前，你突然間有一次同我講，我哋終於還晒。我其實入咗安永之後嗰幾年都仲係捱緊㗎。一還咗30年。哇！所以點解一個人其實可以上到去某一啲嘅位置，做到某一啲嘅高位，其實呢個唔係一個幸運嚟㗎。呢個亦都唔係一個叫咩啊？唔係一個求其 hea 下就得㗎。一定佢係有一啲過人之處，一定佢係一啲其他人想有而要真係經過好多嘅痛或者好多嘅鍛鍊先至會做到。咁樣嘅一樣嘢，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去藉住今日嘅呢一個嘅分享，呢一個直播，可以去諗下，其實你想做啲乜嘢呢？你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呢？係唔係你就咁試咗一次就放棄？你試咗幾次就放棄？而喺我隔離嘅係一個試咗成世嘅一個人，用力咁樣去做咗成世嘅一個人，咁樣嘅一個係咯，即係你咁樣去對比起上嚟嘅話，其實哇，真係好叫咩？好慚愧啊！
我因為呢啲嘢都會唔開心，我因為呢啲嘢都會重估我，因為呢啲嘢我都會內耗，好慚愧，即係對住自己阿媽，我覺得我點我先可以好似咁犀利啊！即係其實我都會有呢啲感覺㗎。咁你係點樣去平衡呢件事？因為確實係一個世人眼中嘅一個事業型女性啦。我事業型就係嘅，因為我唔煮飯嘅。唔煮飯就係事業型㗎喎，咁有啲唔煮飯之後都唔事業㗎嘛。我係覺得事業係我全部㗎。我覺得冇咗事業咧，就冇咗我㗎啦。個存在價值啊，即係因為喺屋企作為一個母親，我覺得好自然會發生㗎啦嘛。但係喺職場嗰度冇咗你個位，亦都係好自然會發生㗎嘛。如果你唔努力，咁其實我哋會有好多嘅女性嘅一個觀眾又好，或者我哋嘅同學都好啦，佢哋都會遇到一個難題，就係我覺得唔夠時間俾屋企，我覺得唔夠時間去湊細路，我覺得唔夠時間，然後我想喺事業嗰度衝，我又會驚錯過咗細路某啲嘢，我又會擔心自己會有啲咩自責。咁你係點樣去？我都唔呢個唔係叫平衡。你點樣過嘅咧？一定有呢啲感覺出現。哦，曾經試過，係啊。我記得有一年咧，阿妹6歲啊。嗱，你就冇咁樣同我講嘅，但阿妹會話俾我聽，人哋個個都係爸爸媽媽送翻學放下，我冇嘅，我係工人或者婆婆咁樣。咁嗰一年我真係停咗冇做嘢嘅，但我發覺唔得啊，冇咗我自己。所以唔做嘢反而真係係啊係啊。咁所以我亦都好感激爸爸啦，佢都好理解嘅，佢好支持我喺我嘅事業上邊咧去奮鬥嘅。咁佢咪陪你哋多啲咯，或者嗰個年代仲有婆婆喺度啦。咁婆婆亦都幫咗好多噶嘛。係啊，會照顧你哋。我外婆喺97年1月嘅時候離開嘅，咁嗰陣時我11歲，好似11歲左右，差唔多咯。係啊，係啦，嗰陣時咁樣咯。咁所以其實一路都會有人照顧住啦。而喺我嘅成長入邊，我都唔覺得我成日見到我父母，但係又好似成日都見到嘅，即係我唔知點解有個咁嘅感覺，好似成日都喺度，又成日都見唔到佢。我哋都有嗰個愧疚嘅，俾唔到時間你嘅。咁我哋會星期六、星期日，咪盡量同你哋一齊咯。係啦，嗰啲想平衡嘅嗰啲，咁你又唔會覺得冇咗自己嘅咩？嗱，通常一般出現一個咁嘅情況嘅人們咧，就會係又想工作做得好，又想啲細路湊得到，然後仲想咧自己有埋自己嘅時間嘅，仲可以我中意做啲咩就做啲咩咁。我覺得唔可以全部一齊擁有嘅。咁喺一個屋企裏邊，除咗有理解之外，我都有呢個愧疚㗎，我都有覺得俾你哋嘅時間去少嘅。而我承認呢樣嘢係我做得不足嘅咯。咁所以如果你哋將來要怪我，我都冇計。哇！喂，可以咁樣諗嘢嘅咩？係啊，即係我就做咗呢個選擇㗎啦。呢個果係有機會出現嘅。如果呢個果真係出現嘅話，我要為呢件事負責。係啦，我明白係我有份做出嚟嘅。OK。咁所以當年你哋譬如你去嗱，我點解會踏入心理學？其實都係以為啊，嗰時以為係我學咗心理學就可以處理你啦，點知最終係要處理自己先。係。咁我發覺咗呢樣嘢嘅時候，到你哋一路長大啦，我知道我自己以我能力冇辦法去話俾你聽個原因，所以我咪叫你哋去上咯。你自己去學，等你自己去了解你自己。係啊，係啊，我其實我之前上課或者係去分享都會有同大家講咧，我其實係由8歲開始就接觸心理學，係啦。咁我媽都坐喺隔離啦，呢啲係冇得呃嘅。咁係由8歲開始接觸心理學啦，因為嗰陣時老豆開始去半隻腳踩咗入去心理學培訓，然後去到好似9歲10歲左右，佢就嗰個旅行社真係冇做啦，然後佢就完全投身咗培訓嘅呢個行業。咁然後我媽其實都會 keep 住去帶我聽唔同嘅導師去講，因為有啲係可以帶細路嘅。然後我又係一個坐喺嗰度齋聽嘅嗰啲細路嚟嘅，我唔係嗰啲，應該唔係啦。我唔係嗰啲跑嚟跑去又搞呢樣又搞嗰樣嘅嗰啲細路。我唔知點解嘅，我平時係去到任何地方我都係跑嚟跑去嘅，但係只要一出現喺嗰啲心理學相關嘅課堂入邊，我就坐喺度聽。好似係咁樣樣㗎。好似冇，因為我都叫好搞事，同埋又坐唔定，又多動，又呢樣嗰樣。咁唯獨係聽心理學嘅時候，我就完全坐定咗喺度。咁所以我其實今年40歲，我係接咗個30年嘅心理學。而原因係因為
我阿媽同埋我老豆佢哋學咗，然後真係由體罰啦，由打到我爆炸咁樣啦，之後或者鬧到我鬼咁樣，變成會攬我啦，會同我傾偈啦，會真係花時間嚟到去陪啦。我心理學救咗我，好唔好啊？心理學救咗我家庭啊，心理學救咗我父母啊。咁然後我就擁有一個唔太一樣嘅人生啦。然後我就會對心理學好有興趣啦，一路咁樣行啦，係一個咁樣嘅經歷同埋一個咁樣嘅成長嚟㗎。所以其實唔係話Majid 點樣好似個屋企好 OK，然後走出嚟做心理學咁樣。我唔係榮格嚟㗎，大佬榮格先係咁樣嘅。當然榮格自己都有好多嘢要經歷㗎，係咯，亦都唔係話你屋企係有錢，所以你可以做到呢啲嘢，唔係㗎。90年代爭大7位數唔係一件小事嚟㗎，甚至兩鑊來來回回成8位數幾咁樣嚟到去爭，係咯，唔係啊。所以每個人都會有佢自己嘅痛或者係經歷，而我哋總有我哋自己活法要搞掂呢一樣。咁所以我喺學心理學嘅時候，我去上 NLP 執行師，其實係我阿媽去帶我去上。呢個我哋都可以講下啫。我哋係同學嚟㗎嘛，係。我哋係同學嚟，我哋一上 NLP 執行師，我哋同班同學嚟嘅。點解你會去帶埋或者係？但係嗰陣時我幾多歲？2008年，22歲，22歲未23歲，係咯。點解你會去叫你嘅細路去學嘅咧？因為我感覺到你係有一個天賦啊，即係你有一半爸爸嘅 DNA，又有一半我啦。咁如果我哋兩個人，即係我同你爸爸 mix 埋咗咧，會係一個好厲害嘅組合咯。咁既然你有嘅話，我睇到你就係可以，我係學嘢叻，我係學咗之後，學咗心理學之後，我自己擺落我自己嗰度運用，而我冇嗰個功力咧，可以將佢融化咗之後講翻出嚟。所以我就點樣都搞唔掂你咧。係咁，不如叫你自己去學啦。點樣搞唔掂我啊？係啊，你想點樣搞掂我咧？叫你自己去學咗，我發覺你又當你運用出嚟嘅時候咧，你係嗰個思維模式咧，你可以好系統化地咧講到出嚟。係啊。咁我覺得你有呢個天分。嗱，呢個係一個人力資源嘅董事總經理講出嚟嘅説話嚟㗎。OK，呢個係咁樣㗎，唔係淨係一個阿媽覺得個仔可以做到㗎。因為你都聽到佢嘅演繹，都係其實佢就係當件事咁樣做嘅，當件事咁樣講嘅。係㗎，你唔叻，我都係話你唔叻㗎。所以你初嘅時候，初嘅時候同而家相比，我覺得你係已經到咗我嗰個standard 啊，得啦，超越咗㗎啦。幾時？咪先個 standard 係乜嘢？幾時？我對於一個導師嘅要求係嚇，對於一個導師嘅要求，因為佢本身自己都有學過好多唔同嘅課程，去過好多唔同嘅地方上課，飛去外國又有等等。個要求究竟係點？我冇問過你㗎呢個。琴日講其實都冇講太多。點為之一個對於導師嘅要求？即係身為一個 HR 嘅總監，亦都身為一個媽媽或者你自己啦，一個係對事唔對人同埋咁多嘅標準俾自己去衝目標嘅一個人嚟講，你覺得一個導師佢究竟應該係點樣先叫做 qualify as a trainer 咁樣咧？首先佢要對佢所講嘅課程咧，要完全理解，可以掌握到，可以運用到，可以用一啲好容易明白嘅語言講出嚟。仲要幽默啦，有 charisma 啦，吸引到人，即係講嘢嘅時候可以吸引到人。咁而佢講嘢幽默之餘，嗰啲説話係可以，我係受到嘅，即係有時係一擊即中咁樣嘅。係啦，仲要覺得你冇乜批判性啦，而係對事唔對人咯。我一段時間係會有㗎，即係喺老豆唔喺度嗰陣時，或者係嗰幾年咯，大家要戴口罩嗰幾年，其實我情緒好唔穩定㗎嘛，即係都會驚㗎嘛。嗰段時間由20年到23、24年呢幾年，其實我係令到好多學生受傷。我係會好，因為我嘅唔穩定導致到其他人嘅受傷。當然啦，咁亦都會有一啲學生喺嗰段時間入邊，佢會發現到自己，即係好壞都有嘅，係咯。但係你冇教過我成為一個咁嘅導師嘅喎，甚至其實譬如我哋喺屋企啦，我哋見面咁樣啦，我哋唔會傾啲乜嘢培訓嘅嘢嘅，亦都唔會傾啲乜嘢太多心理學嘅嘢。咁你又冇教過我咁樣做，但係我又真係到咗你嗰條 limit。咪到咗你嗰條 standard 喎，
即係呢個我唔係好明點發生呢件事。咁我間中都有話下你嘅，你唔記得我講得㗎係嘛？我話你教嗰樣嘢，你自己係咪做到晒咧？係啦，因為喺前幾年咧，我發覺有一啲嘢，你係一個理論講出嚟，你自己冇 apply 到落自己度嘅。咁而我覺得成為一個成熟嘅導師咧，你一定要係做到自己，你教人嘅嘢你自己係做得到。係啦。咁所以而家你係見到做到啦。而家佢係啊，個感覺係唔同咗，所以你係成熟咗喺呢個導師嘅道路咧，亦都成長咗。係啊，咁我覺得好欣慰。係好多謝你。可以嗱，佢責任就去到盡㗎啦，咁多 OK 盡晒㗎啦，冇其他㗎啦。係啊，係咁樣。咁嗱，我哋可以再去繼續講一個方向。就頭先啱講到唔係先，我講埋個碩士先。嗱，你咪中學畢業㗎嘛？你中學畢業，然後你就其實都 OK 啊，做得都冇乜特別大問題啊。咁做乜鬼？你去到38歲嘅時候，要突然間讀，即係然後再讀埋個碩士咧？基本上咧係咪人力心虛嘅啫。人力資源碩士係嘛？嗰時係由人力資源嘅 diploma 證書開始讀，嗰時喺港大。因為我嗰時入咗去安永啊。咁我周遭嘅人咧，求其哪個都係大學畢業啊。嗰時我係人力資源經理咯。咁我會由於自己嘅心虛，雖然我嘅能力已經做到啦。原來98年㗎啦，已經咁耐㗎啦。係啊。即係你能力上係冇問題㗎嘛？係啊，如果唔係佢點會入到4大啫？中學啫喎。然後嗰陣時你係人事經理。係啊。咁我啲同事啦，不在話下啦，成個 HR 嗰啲，除咗係做啲小妹妹工作嘅，全部經理級都係大學畢業嘅。咁我係由於自己冇讀過咧，所以嗰個心咧係覺得，我爭啲，我爭啲。咁如果全部人都係大學嘅，我係咪都要攞翻呢個嚟傍身咧？咁係為咗自我圓滿嘅啫。係啊。咁一讀咗個 HR diploma 之後，佢下一步就係講讀碩士啦。咁Macquarie 啊嘛，真係。係啦，咁佢都有得揀，你可以讀翻 Hong Kong U 自己有啲課程，或者你讀 Macquarie 貴好多嘅。咁我同爸爸商量咗，覺得去就梗係去盡佢啦。咁咪讀 Macquarie 咯。你哋嗰陣時係欠緊債嘅。欠緊啦，你2000年都欠緊嘅。點會唔欠啫？90年代。同 Macquarie 都貴㗎，嗰時都成20萬㗎。即係90幾年嘅時候，未到2000年前1-2年，使20萬走去讀。係啊，咁佢唔係一次過俾嘅。你唔覺得？因為好多人會覺得啲錢使喺呢啲地方係嘥嘅，使喺旅行係 OK 嘅，使喺買嘢係 OK 嘅，使喺俾個首期係 OK 嘅。你做咩要即係咯？你使啲錢喺學呢啲，你又覺得自己其實可能都 OK 啊？做咩要做呢件事？可能呢樣嘢就係我爭嘅咯，因為旅行嗰啲成日都去啦，所以唔欠啊嘛。但係就係欠張沙紙啊嘛。所以我話係心虛啦，其實唔需要嘅。我覺得我冇呢啲沙紙，我可能都嚟到今日嘅。咁當然我而家講風涼説話啦，有咗我都覺得係幫到我。咁所以其實就唔係有同冇都唔係冇都冇所謂咯，係有係對你嚟講係好緊要咯。絕對係嘅。喺我嘅 CV 裏邊，我可以唔使寫我係一個中學畢業生，而我係一個碩士生，就咁，即係面子。然後咧，佢喺Hong Kong U 嗰度。入學開始讀㗎嘛，佢後尾咧差唔多同一段時間，其實都成為埋港大嘅一個人力資源課程嘅導師係嘛？之後嘅係啊，係咯，亦都成為咗人力資源嘅導師喎，咁都幾得意，因為本身你又話自己唔係好中意講嘢啊，又唔係好表達啊咁樣，然後做講師。講師係一個任務啊嘛，我係使命必達㗎嘛。OK， 係啦，有個同學問啊，係。喺低谷嘅時期啊，怎樣可以自信自己係能重新站起來？呢個唔係自然規律嚟嘅咩？即係落到最底，咪就係要上升咯。唔好意思啊，呢位同學，係啊，就係自然規律嚟噶嘛，我覺得。哇！我乜咁高呢㗎？原來我而家先知喎。哇！咁犀利嘅咩？除非你係覺得自己未落到最底啫。
咁如果你會唔會係可能佢自己都追求緊自己再低喎？即係佢本身入邊有個意念就係我好差嘅，我好差嘅，我要再差啲，我要再差啲咁樣追緊，佢先至會有機會再跌噶嘛。係啊，因為我係覺得人哋話你唔得咧，你未必唔得噶，而你自己話你唔得咧，你就肯定唔得。OK，嗱聽住啊，我哋嘅 Doreen 同學啊，好啦，咁你有冇覺得過？你有冇覺得過自己係唔得嘅，同埋覺得冇自信嘅？有咪去讀書咯，就要學嘢啦。係啊，咁就係咁啦。係啊，唔得就學，處理唔到人嘅嘢，我就學人嘅嘢，我就學心理學。係啊。我嘅位置需要有某一啲嘅嘢墊底，即係嗰啲沙子，我就去考翻相應嘅嘢。係咯，即係其實就係咁噶咯。其實真係幾簡單嘅。係啊，你要去邊度？咁一係搭車，一係搭船，一係搭飛機咯。哎呀，好開心啊！今日可以有呢個機會聽到我媽可以講到呢一啲嘅嘢。原來我人生最大嘅寶藏一路都喺我人生度，你可以我一路都唔知。繼續發掘。係啊，咁啊仲有樣嘢要問嗱，而家5月啦，然後23年嘅時候咧，你老公我老豆咧就死咗，就走咗。咁呢3年你過成點？都非常痛苦噶開頭。因為我識咗你爸爸嗰時係46年，結咗婚41年，即係話咧，我咪先46年識咗佢46年。你20歲識佢真係？我18、19歲識佢喎，係啊，識咗佢40幾年，咁結咗婚41年。我係好驚點樣去再學識單獨生存。So far 都幾開心。有時啦，即係我容許自己唔開心嘅時候，咪喊咯。有時我揸車嘅時候，我會大聲，我好掛住你啊！因為我覺得嗰個係一個安全嘅時間，俾我抒發我嘅情緒咯。咁我又唔想增加你或者妹妹，你哋自己都要處理你情緒啦。咁我唯有係自己去安撫我自己。有你呢個阿媽都幾安心，因為有啲阿媽唔係咁噶嘛。我老豆係大家即係去諗就係一個好多情緒啦，多愁善感啦。人哋講一句個腦可以演化出1萬句啦。仲有就會好容易轉咗牛角尖啦，然後入邊有好多驚、好多焦慮，然後個脾氣會好容易亂咁發啦。然後對於近嘅人會好大脾氣啦，對於遠嘅人會笑得好開心，唔俾人見到啦。然後同人哋相處嗰陣時就好 nice 咯，翻到嚟就會係咁講人哋嘅唔好。然後我媽係一個咁樣嘅人，係啦，即係會咁樣嘅一個家庭嘅氛圍或者咁樣家庭嘅構成嚟到去長大。咁所以總會有屬於你自己嘅劇本嘅。咁我難唔難過嘅咧？即係而家呢一刻嘅你 O 唔 OK 先？3年 OK 嘅，同埋過去遇到困難嘅時候，我係要揾方法安慰自己嘅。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我好相信咧，就係中國啲諺語咧，佢話有一句係天將降大任於斯人，必先勞其筋骨，苦其心志。咁我喺谷底嘅時候，我咪話俾自己聽咯。因為我係得嘅人咯，所以我先要經歷呢啲嘢咯。係咯。所以你由細到大都係咁樣諗嘢。都我而家睇翻就係覺得係咯。細個唔知㗎，而家其實就 OK 啦，舒服啦，都過得可以啦。係啊，即係掛住還掛住，咁依然係要繼續㗎嘛。唔係佢死先就我死先啦，係咪？我覺得如果我死先，佢就好辛苦。佢辛苦佢唔得，佢一定頂唔順。呢個安排係有原因。佢一定頂唔順，佢搞唔掂。哇！我好辛苦啊！如果你死先，因為我要照顧老豆，其實好鬼麻煩嘅一樣嘢嚟㗎。呢個係咁你自己等我諗下先，因為我哋有好多嘅學生又好，或者係我哋嘅觀眾朋友們都好啦，會覺得我好驚自己嘅父母唔喺度，好驚自己父母唔喺度啦，好驚自己另一半有事啦，各種各樣嘅驚啦。咁對於有呢一種嘅情緒或者呢一種嘅情況嘅朋友們，你有啲乜嘢可以去同佢哋分享一下？你而家肯定都叫過來人㗎啦，OK，過來人啦，係咯。我就覺得唔好嘥咗今日咯。係啊，唔好嘥咗今日。
係啊，一係你諗翻舊時，你又生咗今日。如果你諗緊將來係驚嘅咧，你諗開心唔緊要喎，開心嘅話你可以係一個憧憬，然後你可以去實現佢。你諗啲唔開心嘅嘢都係會實現噶嘛，咁你諗佢嚟做咩？即係佢講嘅嘢好有道理。唔知你哋明唔明咧？明係一定明嘅，大家都會講話咩道理我都明，做係做唔到咁樣。其實唔係咁嘅呢句説話。嚇，因為咧道理唔明，所以先做唔到噶。道理明就好容易做噶。係啊，所以唔關啲人成日都話我聽就聽得明啦，道理我明啦，我做唔到啦。其實呢件事根本就一啲都唔成立，根本就唔明。係一個咁樣嘅情況嚟嘅，所以都希望大家可以去有個有個收穫咯。因為老實講，好人好者你會揾到一個 HR 嘅 Managing Director 可以俾你去到問問題，可以喺你側邊同你傾偈，其實係困難。而今日我呢個角色係一個心理學嘅導師嘅角色，同時亦都係一個仔嘅角色嚟到去請我嘅媽媽同埋一個 HR Managing Director 嚟到去同我去傾。咁我都要再講一講翻，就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歡迎大家去揾 MLK 5 Mark 5，然後點一點關注我哋公眾號。咁公眾號入邊有好多資料嘅。今日係5月5號，5月5號係我哋 Mark 5嘅品牌日，然後整個5月都係我哋 Mark 5嘅品牌月。我哋好多唔同嘅活動安排俾大家啦，工作坊啦，或者係線上嘅一啲活動啦，等大家可以嚟㗎啦。咁有 Open Day 都有，咁所以大家可以去好好地愛護老字。我覺得確實你係好做到呢個。你知唔知愛護老字點解啊？自己嘅己啊嘛。係啊，你確實係一個好愛護老字嘅一個人。係啊，咁我曾經覺得自己係自私嘅，對於屋企啦嚇。係自私啊？係啊，即係我愛我自己啊嘛。咁後尾學識咗就係，如果我連我自己都唔識愛，我點去愛你哋咧？只不過我 present 俾你睇嗰個愛，未必係你想接受嗰種方式咯。係阿吳先生話：我哋即係我嘅師傅啊！我哋修道人嘅信念係生即是死，死就是生，死就是生。係咯。咁所以而家其實你會，我覺得好開心。我冇諗過呢個機會，我真係多謝你肯嚟。喂，真係我去問我媽話，喂，我哋今年咧品牌日咧，同埋之前嗰一日，我想今年母親節我同你去到拍，因為今年我40歲，都係一個中間點又好，或者係一個分水嶺都好。然後除此之外，不如唔好淨係你一日啦，5月5號直播同我一齊做啦咁啊。然後佢話好，我支持你。然後就安排晒佢啲工作，請晒假等等，然後就過嚟。所以多謝你啊嘛。唔好客氣，自己人。佢好煩啊，好煩，好煩。係咯，咁我其實有同佢傾好多呢啲偈，然後真係傾工作上面嘅嘢係會比較少嘅。咁咧，我發覺咗一樣嘢，其實我琴日去講到啦，今日我都同大家去劇透少少啦，因為我哋星期日會有一個視頻出街，就係我同阿媽嘅一個母子之間嘅一段對話啦，同埋我哋自己彼此嘅分享。你哋可以點嗰個關注我視頻號先啦。咁我發現咗一樣嘢咧，其實代際影響嘅一個改變又好，優化都好啦，咁樣。咁個例子係咁噶，你同老豆嘅傾偈啊，咁基於你係一個咁樣性格嘅，老豆係一個入邊覺得自己好多嘅叫咩啊？覺得自己有好多不足啦，然後面子好緊要啦，覺得自己其實好多自卑喺入邊啦。咁當然佢嘅成長都會造就咗呢一件事嘅，因為佢都即係雖然佢父母相傳一段好長嘅時間，其實佢個經歷都好唔 OK 嘅，因為你一個印度人去咗香港，然後同咗一個嚟自深圳嘅一個中國籍女子結婚，然後生咗幾個細路，然後啲細路生出嚟啲樣就有啲奇怪，喺50到70年代受盡歧視，各種各樣嘅嘢，其實都唔係咁 OK 嘅。但我個問題想問你，唔覺得老豆個樣好怪嘅咩？你啱識佢？都係啊，所以我啲朋友話佢咪又成個我下嫁佢啊嘛，成個圓滑咁樣嘅樣，又污糟邋遢，之後又瘦猛猛二撇雞啊嘛，嗰陣時話佢。係啊。所以呢啲朋友話你下嫁佢。係啊。點樣下嫁佢？咪下嫁咯，即係我上啲，佢下啲。即係如果你講階級啊嚇，你覺得我下嫁佢？哦，即係佢會窮啲咁啊？定係關點樣係講？即係佢個樣，講佢外形。佢個外形。OK，其實都真係老豆後生都
得真係一個好佢係越叫咩咧？嚟越成熟嘅時候，越嚟越靚仔，越嚟越吸引。係啊，佢嗰陣時真係好肉酸，我睇嗰啲相真係好似一個好兜踎嘅元華，係嘛？就係咁樣嘅樣。似元華係。係咯，所以有時你唔會知道你人生有邊個人撞咗入嚟，然後我覺得佢哋兩個有一個幾得意嘅，唔係一個好值得學習，唔係幾得意，好值得學習嘅一種相處，或者佢哋嘅處世態度。我覺得頭先一個就係、爭人好多好多錢，OK， 90年代7位數之後有7位數咁，喂，你真係認真還啦，呢樣嘢好癲啦。然後對於其實佢哋兩個對於細路嘅嗰個教育係好自由，係放養，然後咁咪係 OK，係咯，即係你冇諗過我會成為一個導師咁，你只係覺得哇佢做到就好啦咁樣。但你冇特登鋪條路俾我，冇特登，佢冇講過任何嘢去逼，或者話你一定要做啲乜，你一定要點，你一定要點，係咯。點解你可以夠膽死俾咁多自由你啲細路成長嘅？因為去到而家2026年都仲有好多父母會同個細路講你要咁，你要咁，你唔可以，你唔得，唔准去呢度，唔准去嗰度。啊，你係冇㗎喎，你兩個都唔可以話冇嘅，曾經想有，係發覺唔 work 啊嘛。點樣唔 work 咧？講咗你咪聽。我發覺我挨得好低，同我阿媽傾偈傾到我越挨越低，點解？係啊，講咗你唔係聽㗎。即係由我記得我執嘢嘅時候執到一個10戒，我俾你哋嘅10戒。嗱，喺初階我俾過大家睇㗎。嚇，係俾你嘅，唔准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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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全部做晒，咪唔 work 咯。唔准打交，唔准打交。然後唔准跳床，唔准跳梳化，唔准揼地下。我諗大家有冇見過呢個？我有擺咗上去我嗰啲 PowerPoint 度俾我啲學生睇㗎。你睇下，我阿媽全部都係咁樣，你同佢講又要我簽名，係啦，有個咁樣嘅一個。然後你發覺其實唔 work，發覺唔 work 㗎，咁不如你唔 work，你肯變嗰下先黐線啊嘛。呢樣嘢我就係覺得自己都幾叻㗎。因為有啲人唔 work 就係變得更嚴厲，變得更硬淨。係。但你唔係喎，你唔 work 就咁咪試下唔好理佢咯。就係因為上咗堂咯，因為如果你係猛用力咧，譬如你想開道門咧，我記得呢樣嘢好清晰嘅呢個故仔，就係話如果我想揼開道門，咦我細細力揼唔開喎，我大力去撞佢係咪開咧咁？係。點知佢打橫開，咁咪嘥曬力。佢爭啲爆粗啊嗱，你唔好搞啊！你啱啱爆粗到我影響好大㗎，嘥曬啲力咯。係 Q 係可以講嘅，嘥 Q 曬冇問題。係啊。哦，喂嗱，大家緊記住一樣嘢啊！你好俾力咁樣去推道門，好俾力咁樣去拉道門，好俾力咁樣撞道門，你都撞唔開，係咪再大力啲又撞得開咧？原來道門係趟門嚟㗎，你吹咩？其實係可以係咁樣。係咯。咁點樣去克服到你自己嘅嗰一個擔心？因為你其實作為父母，肯定係會好擔心細路仔會唔會學壞，或者佢會唔會做咗某一啲嘅行為，傷害到佢自己啊、受傷啊等等。係咯，你點樣去克服又好，克制都好啦，去俾你嘅兩個細路去做佢自己想做嘅嘢。呢個係有啲心態喺入邊。我喺度諗緊呢個係咪一個自我催眠咯？嗯。我會話俾自己聽，兒孫自有兒孫福咯。哇！係咯，咁佢應該要受嘅就佢受噶啦。咁我曾經試過咧，對於我唔知係對你定係對妹妹啦，有係好規劃性地話你應該咁樣做嘅。應該係阿妹。係啦，我話我希望喺我有生之年，即係如果你有啲街要跌嚇，有啲街要撲，係喺我有生嘅年代，你做晒呢啲嘢，咁我仲喺度可以扶得到你。咁阿妹係話，如果我係要撲嘅，你就任我去撲啦，你任我去經歷啦。你咁樣去掹我拔苗助長係冇用啊！嗰個對話，我一方面覺得係好 hurt 啦，一方面亦都係靜落嚟之後諗，喂真係真㗎喎。我咁努力去想扶你，就係因為我覺得你唔得咯。咁點解我要覺得你唔得咧？點解我唔可以俾佢信心，就係你哋可以活出到你嘅精彩咧？即係你係有能力去處理你自己面對嘅一切嘅。哇！呢個嘢我咁努力去想扶你，想去幫你，其實我入邊就係覺得你唔得。係。如果我本身就覺得你得，
我係會有你。係啊，係喎，咪咯，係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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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另外因為咁確實我係都唔係一盞省油嘅燈嚟噶嘛，即係我都係一個好鬼麻煩嘅仔嚟噶嘛，都係好多各種各樣奇怪嘢。我記得我唔知大家有冇去留意，譬如我上課嘅時候呢，你哋有冇發覺我手指啊？我左手食指係伸唔直㗎。我唔知你哋有冇見到呢一樣嘢？譬如我咁擺喺度，我個左手係呢個係凸起咗嘅，呢個位係永遠都係咁樣。咁嗰陣時我係啱打緊21歲以下嘅代表隊啦，然後喺一次練波嘅時候俾人打咗啦。我諗呢件事對於你嚟講係我成世入邊最心痛嘅一樣嘢啦，係嘛？係啊，亦都因為呢件事我好嬲你爸爸㗎，我覺得佢保護你唔夠啊。所以其實係咯，我唯一諗到就係有冇邊啲位係令到你覺得好擔心、好心痛、好唔舒服，應該就係呢個。我俾人呃晒啲錢，佢都話冇事，因為你總會學到啲嘢。然後我唔知點樣遇到啲乜嘢，做啲乜嘢危險嘢都好，佢都話冇嘢嘅。你一定會有嘢學到，係唯獨呢一個嗰個手指，我係嗰陣時俾個曲棍球嘅棍咧，剝到呢隻手食指嗰度，然後就成隻手指碎晒呢一 part。咁好彩。即係啲骨頭都叫大件啦，我個人，然後就冇成隻手指飛咗出嚟，因為個醫生話其實你呢種應該係爆走咗㗎啦隻手指，係啦，咁所以而家我入邊係有晒唔係鋼鈦嘅釘啊，然後有啲手術嘅痕跡啊，其實好多呢啲咁樣嘅痕喺個手，所以我永遠都伸唔直，我成日俾人笑㗎，所以咧我有一段時間係唔會咁樣影相，我唔知道你哋覺唔覺，而家我理得你啊咁。我以前係唔得咁樣影相，我嗰陣時係03年啊嘛，咁我大概高中左右啦，然後翻到去呢，同啲同學影相，我咁樣呢，俾佢哋笑得我好緊要，因為有一隻手指係咁，就好似曲咗一隻咁，佢哋就會成日笑。因為我一段時間，而家我咁樣同你 mark 5，我理得你，係啦，會咁，所以呢個其實，你同老豆都有好多拗撬嘅喺呢件事入邊。係啊，因為佢帶你去呢個運動㗎嘛。係。咁佢係應該要確保你嘅安全㗎嘛，尤其是佢教練嚟㗎嘛。係咯。咁最後你點樣放過佢，或者放過呢件事？我諗放過我自己啦。係點樣放過咧？咁你要受嘅，你都要受㗎。都好肉赤㗎喎，其實。係啊。因為我因呢件事做咗4次手術。好似係4。係啊，做咗4次嘅全身麻醉嘅手術，就係搞嗰隻咁嘅手指。係啊，就係有一個咁樣嘅嘢。呢件事發生喺我17歲，未到18歲，2002年8月19號，2002年8月19號，我一定記得，因為嗰一下改寫咗我人生。我邊有攞過銅牌啊？係咯。我打後衞嗰陣時，我打後衞就唔使輪到我㗎啦，因為勁過我嘅大有人在。我打完嗰個後衞呢，咁嗰一次咁就衰咗啦，冇計啦，然後幾年唔夠膽打波啦。但係我又好想繼續打。咁結果我大學畢業翻到去香港之後，老豆突然間有一次就係，喂，呢個禮拜落場打龍門，咁我話你唔好玩啦，大佬，我好驚啊，成身都着晒甲，你仲驚咁？即係佢個傻佬咁啊！之後我好，然後佢就喺米埔個天台同我練波，我唔知你記唔記得？係喺個花園，然後結果嗰一次發現咗，原來我好勁打龍門。係，即係呢個後邊人生有好多事，其實好似你咁樣過咗好多年，你先會發覺。原來我而家要收呢一樣嘢嘅，原來而家我有呢個收穫嘅，原來而家係啊！如果唔係佢，如果唔係呢單嘢，各位嚟到 Mark 5嘅同學們，你唔會見到嗰支火炬擺咗喺度，你唔會見到嗰個銅牌擺咗喺度，我亦都唔會成為到一名運動員㗎。就係因為呢個，我冇機會打到後衞，我轉咗龍門，結果搞掂咗。係啊，所以會有一個咁樣嘅事。然後頭先仲有你講38歲呢，其實我都有。一個38歲嘅事情，2024年，我未39㗎嘛，我38歲，我走咗去 NLPU 考埋個，一模一樣，我都係38歲嗰陣時出現嘅一件事喎。然後又係38歲之後翻到嚟，大概1年左右，成個人轉變咗好多。你知唔知 Mark 5咧？你咪喺我哋15班，我媽都又係我哋嘅 NLP 學生嚟嘅，咁咧。佢係我15班嘅 NLP 學生，然後15班好似23年，終於老豆走咗之後，你過嚟上㗎嘛？23年6月開始上，係啦，23年6月開始上。然後其實嗰陣時咧話佢哋過嚟學，實際上係過嚟陪我嘅，因為老豆5月唔喺度，
我真係頂唔順啊！我同佢哋講，你哋兩個又喺香港又冇乜嘢，咁不如你哋過嚟啦。咁我想講緊課嘅時候，見到阿媽同埋阿妹坐喺度，其實我安心好多嘅，係會咁樣，我唔使心掛掛咁。然後 Mark 5咧係有一個咁樣嘅時間分水嶺。2024年嘅9月到10月，Madrid去咗希臘，希臘考咗去學呢一個都考到一個證翻嚟，嗰個係 Mark 5嘅 NLP 分水嶺。嗰一次之後嘅 NLP 變咗另外一樣嘢，嗰一次之後嘅 NLP 上咗另外一個台階，完全唔一樣晒。係啊，所以唔同咗好多。我都會安排我啲時間咧，呢一班我上唔到。你哋下一班咧，我應該會再上一次。呢一班喺今個月尾開咯。係啊，因為呢幾個月我都有啲時間，有啲事未必可以嚟到。咩事？去旅行啫嘛。都係啦。哦，好啊，21班係嘛 ？OK。嗱，你講我而家，你唔好話俾我成100人喺度喎，幾百人喎。OK 嘅，你哋想真係見下 Auntie 就到時報名啊。OK。21班係幾多月開課？11月啊，好似係差唔多10定11月咁啊，差唔多啦。咁大家喺度上下初階、上下高階，然後就去到 NLP 係咯。咁睇下阿妹有冇時間咧，有埋一齊過嚟上，兩個可以再感受一次咯。因為我覺得作為一個導師，其實咧係好神奇嘅，因為好多嘅導師，我唔知你有冇見過，有啲導師佢嘅屋企人會坐喺度上，我淨係見過 Doctor，顧博士，我淨係見過 Doctor 一個，係佢個妹係啦，我唔知1個定2個妹啊，個妹喺度做佢自己嘅學生，我未見過第二個。冇錯，所有嘅認識嘅好多嘅導師，其實佢哋都會將屋企人收得好埋，唔會俾人見到，甚至係有一啲我認識嘅心理學嘅行業好出名嘅啲導師，其實佢自己係家暴，又係教緊人哋點樣處理兩性關係、家庭關係。咁我喺嚟到廣州做本能性嘅系統嘅時候，17年第2班，你哋兩個係我嘅學生嚟嘅。老豆同埋阿媽兩個學生，我覺得好，我覺得你好勇敢㗎。好係啊！我唔知點形容，好癲啊呢一樣嘢。阿船長話係啊，咁啱你去希臘上課前同上課後2班 NLP 我都上咗，真係唔一樣。係啊，我都覺得有好多嘅唔一樣。然後頭先我講緊咩啊？哦係，然後去到老豆唔喺度之後，你同阿妹一齊嚟上，我覺得呢個確實都係一件好勇敢嘅事，因為你要去以一個即係成世都認識你嘅一個人，然後你喺個台上邊去講你嘅課，然後佢喺嗰度聽。然後我個心入邊其實我都會諗，我係咪要去宣示啲乜嘢呢？我係咪要去扮啲乜嘢呢？其實我只係有一個諗法，就係我想佢哋見下而家嘅我。我想佢哋睇到我而家係做啲乜，我想佢哋知道我係發生啲咩事。係啊，其實你阿妹都好仰慕你啊。梗係啦，係啊，梗係啦，咁啊必須噶嘛。咁所以21班啊 ，OK，各位準備好，21班我媽過嚟上呢個 NLP，你阿媽勇敢啲，梗係啦，阿媽最勇敢噶啦，梗係所有榮耀歸於我媽噶係。即係講開又講係㗎，我哋屋企有轉變，開始上心理學堂，都係我行先噶嘛。我心口寫個勇字。係啊，佢就係點樣咧？自己去學先啦，學完之後咧叫啲細路學啦，然後叫埋個老公學啦咁樣。所以你會見到有啲相，我哋同阿顧博士影咧，係成家一齊同佢影相。我哋而家都有啊，我哋有啲係細路過嚟上完課，嗌埋父母過嚟一齊上。然後有啲係個老豆，我哋有個成哥阿助教，咁咧佢老豆過嚟上堂，應該係佢哋係楞下咁樣過嚟嘅。老豆過嚟上完堂之後，翻到去同個仔講：喂，你都過去 OK 喎。咁之後就咁樣過嚟嘅。都我好中意呢種感覺啊，因為我好清楚一件事就係心理學係可以令到整個家庭改變，係可以令到一個家庭成個氛圍係唔一樣。呢個咪人版咯，喂！我可唔可以講啲大啲嘅嘢？66 OK， 心理學令到我哋好唔一樣。大啲咩？大啲嘅嘢咩啊？你好細個咧，我已經同你講係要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嘅。咁我係覺得心理學其實，如果每一個家庭咧都可以好融洽，有一個咁嘅底子去讓佢家庭小朋友去成長咧，咁你成個國家基本上就富強到不得了。係講緊心理喎，心理富強啊！呢個係我大嘅宏願，
希望你做到。其實呢個你講得一啲都唔大嘅，因為我每一次上堂都係咁講嘅。哦，係啊，一一樣㗎。一條腸啊！我冇聽過你講呢個。係啊，因為一個家庭有一個人學咗心理學，然後佢認真用嘅話，成個家都會改變。然後當佢屋企其他嘅，譬如佢兩公婆，然後佢小朋友全部都喺度嘅，成個屋企唔一樣。其實係即係我知道就係 Mark Five 做緊嘅嘢，其實唔淨止係教緊心理學，其實亦都係導緊好多唔同嘅人，然後嘗試去遇到一啲願意去睇到人生嘅可能性嘅，然後願意去可能佢唔舒服又好啦，或者佢覺得佢自己要變得更加好都好啦，或者好似你咁樣，佢覺得唔得，我要處理好人嘅問題，我要行入 Mark Five 呢一度，我要去學到呢樣嘢，我要搞掂呢件事，係啦，都係勇敢要向前行嘅人，其實都有好多好多呢一類型嘅朋友嚟到 Mark Five 呢度上課，咁咯，所以你呢個一啲都唔大，因為就係做緊呢件事。就係做緊呢一樣嘢，就係要令到中國嘅心理富強變成心理嘅強國。呢個我今年1月開始定呢個目標㗎。1月開始，咁首先就係令到識講粵語嘅人富起來，心理富起來。係啦，先令粵語嘅群體富起來，我哋再一步一步咁樣做出去咯。咁所以係咁咯。係啦。咁所以講到呢度，其實今晚差唔多，咁就唔好走住，唔好走住。第一樣嘢要講嘅。就係唔該喺微信度揾 Mark 5 MARK5，關注我哋公眾號，然後同時關注我哋嘅呢個視頻號。5月係 Mark 5嘅品牌月，今日5月5號係 Mark 5嘅品牌日。咁呢，我哋有好多嘅活動，有好多嘅各種各樣嘅安排俾大家。咁快，我今日遲咗2個字啦。咁呢，各種各樣安排俾各位嘅，希望大家都可以嚟到 Mark 5呢度喺我哋一齊線上咁啊見到各位啦。咁你可以去揾我哋啊。OK， 快啊！我都覺得今日幾快。哇！我第一次同你傾咁多偈，都唔係第一次同你喺呢個鏡頭面前傾咁多偈。係咯。上次你尷尬到啊，記唔記得我哋喺 KCC 嗰度拍嗰個講人力？我都長大咗。我都即係我覺得而家嘅呢個母子嘅關係都幾正，即係覺得好開心。即係我真係好中意你，你好好地照顧你自己。我有時間我就多翻嚟，我都會同我啲學生講，就係其實我行心理學呢一條路，我都放棄咗好多嘢噶嘛。我黐家黐到癲晒，我都唔知幾想喺香港，我都唔知幾想可以喺你哋身邊一路日日都見到一齊食飯。咁你行我呢條路，咁你就要放棄一模一樣嘅喎，同你講嘅嘢係喎，我就係揀咗呢一條路，我係要行心理學呢一條路，我就係要喺廣州呢一度做，咁我就放棄咗陪你哋㗎啦，日日咁樣見到，我就放棄咗呢件事㗎啦。咁有一日我可能會覺得，哎呀，我賠少咗，但我要承受呢一個後果，因為我而家做咗呢個選擇。係啊，所以如果我死咗，你唔需要後悔啊。我上堂都係咁講喎，死咗唔需要後悔。我死咗，你唔需要後悔賠得我少啊。我有個今日，我覺得好開心嘅。係咁，我都希望你可以擺到耐啲嘅。我都希望睇我樣都得嘅。係咯，喂，66歲我覺得都 OK 啦，係嘛？40歲我66歲，冇子喎，咁我都平安咁樣咯，都 OK 啊！我好開心，好開心今生遇到你，真係係啊係啊，都好開心遇到你，好開心遇到阿妹，好開心遇到呢一個家庭。咁我都好多謝你哋喺我細個嘅時候選擇咗去學習心理學。係啦，去學習呢一樣嘢，令到我有一個好唔一樣嘅人生。起碼我望翻同我身邊嘅人去比較嘅話，我嘅生命真係好唔一樣。係啦，呢個亦都係因為你哋做一個選擇，我有呢一個唔一樣。呢個唔係我揀嘅，係你哋揀。咁所以你哋揀咗呢一樣，然後並且會用出嚟，我先至有呢個機會去睇到咁多呢啲其他嘅嘢。如果唔係，可能我只係一個發脾氣嘅 Moss 仔。係咪一個發脾氣，覺得好衰，原生家庭各種各樣唔好嘅一個人？但係唔係，我有呢個機會可以睇到。覺得全世界都欠你咁樣。係啊，因為呢啲係家族情緒嚟㗎嘛。我爸爸嗰邊都係全部都係咁樣樣。而嚟到我呢度，我發覺係啊，其實我都有覺得全世界欠我，但我都會覺得我有好多嘢欠咗全世界咯。其實都有啲嘢我要去做啦，有啲使命我要去 fulfill，有啲嘢我要去達成。我都想講啊，我咧完全絕對唔係一個完美嘅媽媽。但係我有嗰個勇敢嘅能耐去學習點樣做一個好父母，
所以我會踏出為咗我仔女咧，嗯，咁我係願意一啲未知嘅課程啊、未知嘅情況我都踏入去咯，學咗先咯。係啊，佢希望係你哋成長嘅時候，我都要一路成長。作為父母，係咯。父母有幾種？父母有幾種？我之前去講親子嘅時候，會講父母有幾種。第一種，肯為孩子使錢；第二種，肯為孩子去花時間；第三，肯為孩子去做一啲嘢；第四，肯為孩子去改變。咁我都係啲做齊啊，咁做齊啊。同埋咧，關於完美呢樣嘢咧，其實咧，我哋用翻榮格嘅心理學又好，或者我哋喺 Mark Five 去講，嚟到 Mark Five，我哋係求完整，唔使求完美。完整嘅意思係乜嘢？你係我媽，你都係個人。你有啲咁樣嘅經歷，你仲可以咁樣屹立不倒，我都覺得你已經係好犀利。咁有唔好嘅地方，都係一個主觀判斷嚟嘅啫，係嘛？嗰啲唔好或者係發生喺我嘅童年各種各樣嗰啲嘢，譬如嗰啲狗啊冇晒啊，嗰啲男男女女啊，乜嘢都好，點樣樣都好，其實呢個都係我嘅人生劇本入邊本身已經作咗喺度嘅，呢個唔係寫係作。而我需要喺呢啲嘅眾多嘅事情入邊去揾到我自己，需要喺眾多嘅呢啲事情入邊，除咗感受佢入邊沉落去嘅感覺之外，我亦都要感受到入邊究竟有啲乜嘢令到我可以向上走嘅，咁我先完整噶嘛，係嘛？你無聊聊戇掘掘咁樣一世咁，你俾我唔揀呢個劇本我肯定揀啲激烈啲噶啦咁樣，所以完美唔緊要嘅。完美唔係一個追求，完整係一個追求。有陰有陽，有正有負，咁樣就好舒服。所以，不過你都唔，我覺得都好精彩咯。我要用精彩嚟形容我嘅生命。我覺得你嘅生命都唔差得幾遠，都好精彩，係嘛？因為喺個咁嘅家庭，咁多事情發生嘅時候，你哋喺嗰個歲數要經歷嘅，我而家諗下都唔容易啊。梗係啦，係都係個人才嚟嘅。所以先至可以去協助到更加多人咯。即係我覺得其實我某程度上都係做緊 HR，只係另外一個版本嘅 HR。我做 HR 都係最中意做 counsel， 同人傾嘢，即係做諮詢。係咯。咁所以我其實都係做緊一個人力資源嘅一個人。我可能係一個資源重組，或者係俾一個人睇到佢究竟有啲乜嘢嘅好嘅地方，然後佢有啲卡住嘅地方，去協助佢通過到，然後令到佢再發光發亮，係咁樣。咁對我嚟講，其實就係做緊呢一樣嘢。咁所以確實係你同老豆兩個嘅結合嚟㗎。因為我一方面又做緊心理學嘅嘢，一方面又做緊 HR 嘅嘢。咁所以我係一個好唔一樣嘅心理學導師咯。我係一個唔係半途出家嘅一個人咯。我就係一個兩代都係行緊心理學或者係一啲心靈成長方面嘅嘢嘅一個人咯。因為你都係咁樣做噶嘛，而我自己都會見到喺我嘅生命入邊有一啲嘢我贏咗啦，有啲嘢我係贏咗，即係優於我嘅上一代。有一啲嘢我係仲未突破到嘅，即譬如今日同你傾到，哇！我阿媽可以咁樣做嘢唔得，我要努力學，我要超越呢件事，係嘛？我都會見到。然後無論究竟係我優於嘅或差於嘅，其實都係我自己嘅修行同埋修練嘅過程。然後你哋點樣都係我嘅上級，你哋點樣都係我嘅父親同埋母親。咁我點樣都係同你哋係有一個咁樣嘅關係喺度。咁去到邊都有㗎啦。我叻過你哋，咁我咪令到你哋驕傲咯。係嘛？咁我渣過嘅話，我唔得，我要努力急起直追，因為我要贏，我要做到呢一樣。咁即係對於我嚟講，我會咁樣睇。係啊，哇，好好啊！今日多謝，我自己覺得好好。咁所以多謝大家今日會去超正係嘛？即係多啲揾下我阿媽啊、Katie 啊嗰啲咁樣一齊嚟到去講，會好開心係咪？OK，好啦，咁我差唔多啦今晚。咁就多謝晒你阿媽。唔好客氣。我聽朝同你剪頭髮。我哋今日去咗係啊，我以為要剪頭髮。去咗咩居嗰度食嘢，然後聽日去阿豪嗰度剪頭髮。係聽朝11點幾帶佢去阿豪嗰度剪頭髮。咁樣啦，由佢聽日翻香港啦，咁所以會比較少啲咯，少啲時間去見。嗱，如果你哋想去睇更加多母親節啦，或者係我哋去
琴日拍咗關於母親節嘅嗰個視頻咧，我哋5月10號咧就會母親節嗰日擺上我嘅視頻號㗎。咁所以咧，關注我嘅視頻號，關注我嘅視頻號，咁樣嘅話就可以去睇到更加多我哋中間嘅對話啦，同埋係咯更加多嘅內容啦嚇。咁所以感謝各位，仲有 Mark Five 品牌元旦5月份，Mark Five 品牌元旦5月份可以去搜我哋嘅品牌嘅名啦。然後呢個月嚟 Mark Five 係非常之好嘅一個選擇啦。今日亦都係我哋嘅品牌人。OK， 係啦。好咁啊，感謝關注，阿姨是偶像，可以。OK，咁我哋今晚就先到呢度啦，辛苦晒啊！唔辛苦，好玩。帶你慶功食宵夜。好，好啦，都好舒服啊！喺阿媽隔離係最舒服。我越坐越低，越坐越低，好放鬆啊！嚇親你咩事？好放鬆啊個人。OK， 好啦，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啦嚇。多謝晒各位，我哋有機會就再見啦。佢會過嚟上課嘅，咁所以你哋都會見得到佢噶啦。OK， 今日先到呢度，咁我哋就拜拜。